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呢條短片啦。咁喺今日呢條短片入邊咧，我就會教晒一啲數學 MC 嘅基本代數概念啦。咁就 for 一啲未聽過嘅同學仔啦，或者係一啲個底而家比較差嘅同學仔嘅。咁另外呢條片嘅主軸咧，其實係教 log 同埋 exponential 嘅問題啦，即係 Section B 入邊關於 log graph 啊、exponential graph 嗰啲問題咧，咁我哋都會 cover 晒嘅。咁有一啲命中率超低嘅三式判斷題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啲獨家嘅技巧咧，係可以俾大家去解決到佢嘅。咁啊，全部人都好適合睇呢一條影片嘅，因為咧，大家聽到 log 應該係會有啲恐懼啊嘛，係咪？咁但係其實只要用一個正確嘅方法咧，log 係一啲都唔難嘅。咁大家睇呢條片就會明白㗎啦。咁第三樣嘢啦，就係 program 嘅介紹，因為好多人咧都唔知道 program 究竟係應該入邊幾個啦。咁我接下來咧就會介紹㗎啦。咁呢一條咧就係我嘅試堂影片啦，咁我就會介紹一啲關於 log 同 exponential 嘅題目啦，再加埋一啲我推薦嘅計數機 program 嘅。咁首先我哋睇一睇有啲咩推薦嘅計數機 program 啦。咁第一個咧就係 simultaneous equation。咁呢個 simultaneous equation 其實係大家都有㗎啦。咁但係有一啲用法你哋未必知道，例如點樣用 simultaneous equation 可以撳到 two-point form 啦，又或者點樣可以處理一啲 area ratio 嘅題型啦。其實 simultaneous equation 都有佢嘅用處嘅喎。咁呢個就遲啲留翻 AMC 班嗰度教啦。第二個就係 quadratic 啦，quadratic 咧要係 complex mode 嘅 quadratic，咁佢會出到啲咩 output 俾你咧？就係 vertex 嘅 coordinates 啊、delta 啊同埋嗰兩個 roots 啦。咁呢個就係 quadratic 嗰個 program 要包含到嘅嘢啦。咁點解一定要 complex mode 咧？因為有陣時如果你係用計 sum of root 同 product of root 嗰隻題型嘅話咧，你如果嗰個 equation 咧，佢係 delta 細過零咧，你撳 formula 零一係撳唔到嗰啲 root 出嚟嘅。所以咧，如果你用 program 呢個 complex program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撳得到嗰啲 root 出嚟，咁就可以代數就快啲啦。第三個就係 intersection between circle and straight line 啦，呢度應該係 and 唔係 is 啦，咁我寫錯咗。咁咧呢一個就應該好多人都有啦，都係，咁就係愛嚟計圓形同直線交點嘅題目啦。咁基本上咧，好似係每一年都有考嘅，24、25好似少咗啦，但係23年都有考嘅。咁嗰一年咧，佢嘅命中率都係得30幾%，咁可能都係有好多人唔識用呢個 program 啊，即係真係點樣用呢個 program。咁我都會喺 MC 班嗰度 cover 嘅。咁第四、五個咧，就其實係 optional 嘅，咁但係我就強烈建議入 sin、cosine、tangent 嗰個 program 啦，又或者話 sin、cosine formula 嗰個 program 啦，因為嗰個 program 咧係可以處理到一啲幾特別嘅題型嘅。咁啊，呢個係我推薦嘅啦。咁四心啊，入喺第二部計數機啦，因為淨係我嚟處理一隻題型啦。咁跟住啊 ASGS 啊 Linear Program 呢啲題型咧，咁你都可以選擇性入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推薦啊，我就覺得入5個已經好足夠噶啦，就係、我喺寫咗喺頭頂嘅呢3個啦，simultaneous、quadratic 同埋 intersection 啦，咁再加埋 sin、cosine formula 同埋四心，我覺得已經好足夠噶啦。咁跟住就講下我哋 MC 班嘅呢個收費啦。咁啊，MC 咧我哋就會大概5堂就 cover 晒所有技巧噶啦，咁就1000蚊啦。咁如果你係有同學同你一齊報嘅話咧，咁就5堂1500蚊啦。咁就可以平少少啦，因為2個人就會有優惠嘅。咁第三啦，就係如果你哋驚夾唔晒咧，其實係冇咩可能嘅，因為就算真係夾唔晒啦，我哋係會補堂嘅。咁假設你係底子弱少少嘅同學，咁可能真係需要多啲時間，咁我都理解嘅。咁我就可能會用私補嘅形式去幫下你咯。咁就唔需要擔心係學唔晒所有 MC 技巧嘅。咁有興趣嘅同學就歡迎撳 comment 嗰條 link 啦，或者係直接聯絡我 IG 啊，都 OK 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即刻睇片啦。咁我哋開始啦。首先睇睇第一題啊。嗱，我明白呢一題好簡單嘅，咁但係我都要同大家講，幾時代數咧係可以冇限制咁代，幾時又可以有限制咁代嘅。咁但係不過啦，我哋都係由最正統嗰個方法開始先。咁呢一種題目咧，我哋就將個次方乘入去啦，因為佢係括弧出邊噶嘛。咁就係2嘅1乘3次方，即係3啦。跟住 x 嘅4乘3次方啦，樓下就係2x 次方嘅。OK，好，咁就會變咗乜嘢咧？2嘅3次方係8，8除2得翻4。樓上係 x 嘅12次方，因為4乘3。樓下就係 x 嘅5次方，12減5就會係7。咁我就圈到 C 啦。好，咁個代數嘅技巧係乜嘢咧？你唔可以話 x 佢唔係1，
唔可以話佢唔係二，唔可以話佢唔係三啊嘛。即係話其實 x 係乜嘢數都得，所以我就可以代一個實數入去 x 嗰度啦。但咁我習慣咧就會代 x 等於五嘅。咁你代 x 等於五之後咧，你就會撳得到呢一嚿嘢咧，呢嚿嘢咧就會係等於3120嘅。好，咁然後咧，你又將 x 等於五代入 A、B、C、D 每一個答案啦，咁你就會撳到 A 係75啦，B 咧就係234,375，C 咧就係312,500，而 D 咧就係爛數嚟嘅，6.93乘10嘅41次方左右啦。咁你咧會見到題目撳咧係312,500，然後 C 又係312,500，咁我就可以圈到 C 呢一個答案啦，就係咁樣啦。好，咁我有樣嘢想問一問啦，如果我代 x 等於一得唔得啊？啱啱我話過 x 係咩數都得啊嘛，咁但係一得唔得咧？但其實係得嘅，但係喺呢條題目嚟講唔得，點解咧？我試下代一啦，你會發現到咧，3乘1嘅二次係三，3乘1嘅七次咦又係三喎。咁萬一個答案係 A、B，我咪分唔清邊個係圈邊個咯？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所以咧，我係要代一個數，佢係可以分辨到答案嘅。例如話 x 等於二就分辨到啦。點解咧？因為 A、B、C、D 四個答案係唔一樣嘅。咁我咪可以圈到嗰個答案咯。OK，好，咁我哋睇一睇第二題啊。第二題咧，正統做法先啦。呢嚿嘢係當佢 A 啊，呢嚿嘢當佢係 B 啊。A 二次減 B 二次，其實係一條 identity 恒等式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可以將佢變做 A 加 B，A 減 B 啦。只不過今次個 A 係4x 加 Y，個 B 係4x 減 Y 嘅。咁我哋代翻入去，就會變咗 4x 加 Y 加 4x 減 Y 啦。然後就隔離嗰嚿嘢，即係 A 減 B 呢嚿，就會係 4x 加 Y 再減翻 4x 減 Y。但有人會問啦，點解我喺後面嗰嚿嘢要加多個括號咧？你唔加個括號會錯嘅，因為呢一度正負係會出翻負，咁冇問題啦，因為本身係負 Y 啊嘛，係咪？但係如果呢度個負你唔加嘅話，呢度就會係減 Y。我加咗個括號，呢度會變正 Y，呢一個先係啱嘅。咁所以咧。成嚿嘢就會變咗做16x 啦，8x，sorry，8x，咁隔離呢一嚿咧就會係 y 嘅，咁乘翻埋咧就會係16xy啦，OK，好，咁就係咁樣，咁答案就係 dog 啦。但係呢一題同樣地咧，我哋係可以代一個數嘅。咁 let's say 我例如話x 等於5啊，y 等於7，咁呢嚿嘢咧係咪就會變咗做27二次減大概13二次啊？咁我哋撳一撳計數機啊，27二次減13二次就會係560嘅。咁然後又係逐個逐個代翻落去啦。咁呢一嚿嘢就會係560，呢嚿嘢就係280啦。咁 boy 個答案咧就會係98，咁 A 係零，咁你會發覺560同560咧係 match 嘅，咁我都會圈 D，咁呢個就係代數嗰個技巧咯。好，去到第三題啦。嗱，第三題咧，你會發覺呢一度係有個三橫嘅等於。嗱，三橫嘅等於同兩橫嘅等於個分別係喺邊度咧？就係講緊三橫個等於咧，你個未知數即係x 啊，你代啲乜嘢數入去，左右條式都係會相等嘅。OK，咁但係如果我哋用最傳統嘅方法咧，係可以忽略呢樣嘢嘅。咁我哋又試一試啦。嗱，最傳統嘅方法咧就係叫做 comparing the coefficient 對比係數啊嚇。咁我哋左邊咧就 x 二次加 p 啦，因為冇嘢做到啊嘛。右邊我哋可以試下做 expansion 展開嘅，咁就會變咗做 x 二次啦，跟住加 qx 啦，跟住加2x 啦，跟住再加2q 再加10咁樣嘅。咁我哋執翻靚佢啦，x 二次加 p 等於 x 二次加 q 加二嘅 x，再加翻2q 加10咁樣嘅。OK，嗱，咩叫做執翻靚佢咧？因為左邊咧係有 x 嘅二次方啦，x 嘅一次方同埋 x 嘅零次方喺度噶嘛。其實左邊咧，點解我咁樣講咧？因為其實佢係 x 二次加0x 一次，再加 px 零次，x 零次即係1啊嘛，係咪？
好，即係同大家講一講嘅。好，咁然後我哋繼續做落去啦，對比翻個係數 coefficient，左邊個 x 二次嘅 coefficient 係一，呢度都係一，冇料到啊，係咪？好，呢一度 x 一次方個係數係咩？其實呢度都冇 x 一次方，咪即係零啦。右邊 x 一次方個係數係咩？coefficient 係 q 加二，咁我就寫到第一條式出嚟啦。q 加二係等於零嘅。好，我哋繼續啦。我哋睇 constant term 數字 term，即係 x 嘅零次方啦。呢度係 p，呢度係二 q 加十，咁就會變咗 p 等於二 q 加十啦。OK，好，呢度一條式，呢度兩條式，我哋係可以用 simultaneous equation 去 solve 咗佢嘅，即係一式二式啦吓。好，咁從第一條式我哋知道 q 係等於負二嘅，咁將 q 等於負二代翻入去呢一度咧，就會係二乘負二係負四啦，負四加十就會出翻六嘅，咁所以 p 咧就會係等於六嘅。OK。好嗱，呢個咧就係平時 comparing the coefficient 最傳統嗰個方法嚟嘅。咁我平時做呢一種題目，我就唔會咁做嘅，我會用代數嗰個技巧嘅。嗱，點解我會用代數嗰個技巧咧？因為有陣時會有啲意想不到嘅驚喜出現咗嘅。咁我示範一下。嗱，啱啱我講過啦，因為佢三環等於未知數 x 係代乜嘢數都得啊嘛。咁我今次試下代一先啦。x 代一嘅話會發生咩事咧？左邊就會係一加 p。右邊會係三括弧一加 q 再加翻十啦，咁 which is 係一加 p 等於三加三 q 加十，咁再將佢變翻做 simultaneous equation 一個樣咧，就會係 p 減三 q 加等於12。好，呢個就係一式啦。好，咁我哋代第二次啦喎，我哋代 x 等於二啊，x 等於二咧，左邊就會係四加 p 啦。右邊就會係四括弧二加 q 再加翻十，咁就會變咗做 p 加四等於八加四 q 加十，咁執翻靚佢咧就會變咗做 p 減四 q，然後就等於14，咁然後咧又可以用一式二式去解噶啦，咁你咧都係會計到 p 係等於六，跟住 q 等於負二嘅。係啦，咁我哋都會圈到六呢個答案啦。好，嗱，點解我會話佢做額外嘅驚喜咧？嗱，有陣時咧，x 係代咩都得噶嘛，啱啱講咗。但係有陣時咧，如果你代一個數入 x 嗰度咧，你係會成件事係簡單好多嘅。嗱，我舉個例俾大家聽下。嗱，呢度大家睇完我拆噶啦。如果我代 x 係負二，會發生咩事咧？代 x 等於負二會發生咩事咧？嗱，x 代咗負二之後咧？呢度係四加 p 啦，係咪？呢一度右邊就有料到啦。負二加二係零啊嘛，係咪？零乘乜都係零，咁即係話呢嚿嘢我唔使計嘅嘞喎，就會等於十。然後 p 我就好簡單咁計到係六啦。嗱，你會發覺係非常之簡單，係簡單咗好多噶嘛，係咪？嗱，個技巧係點解我可以諗到係負二咧？因為今次我個目標係揾咩？我個目標係揾 p。但係阿 Q 係冇用啊嘛，咁我就會諗啦，我可唔可以代 X 係一個實數，然後令到 Q 消失咗咧？就係代 X 係負二咯。咁我個諗法就係咁樣，咁就會好簡單噶啦。咁另外，我覺得代兩個數都幾穩陣啊。我唔係好中意 comparing the coefficient 嗰個技巧嘅，唔知點解。好，咁呢個就係呢三題嘅 demo 啦。咁我哋繼續啦。嗱，呢一啲咧就叫做有限制嘅代數啦。嗱，點解咧？嗱，啱啱你會發覺咧，我係話 x 係二，x 係五，x 係100都得噶嘛，係咪？咁但係點解呢一種唔得？你唔可以話 m 等於一，n 等於二啊？點解啊？因為 m 係一，n 係二，你唔會係等於七噶嘛？呢一個七就係嗰個限制啊，明唔明啊？咁所以我係唔可以做轉咁代數嘅呢個動作啦。咁但係呢一個其實都好明顯，大家都知應該係用啲咩技巧嘅，就係 m 加二 n 加六等於七啦。然後二 m 減 n 等於七嘅。嗱，點解我會咁樣諗咧？因為呢一度有兩個未知數咧，好明顯係用一式二式嘅，咁我就會咁樣寫出嚟啦。然後 m 加二 n 等於一，二 m 減 n 等於七。大家又可以去撳呢一個simultaneous equation 嘅 program 啦，咁就會計到 m 同 n 啦。咁啊，我喺呢度唔撳啦，咁大家可以自己試下撳。好，去到12啦。嗱，12咧呢一種數波波嘅題型咧，
都非常簡單嘅。咁但係我驚有啲人係用即係真係用呢條式，佢俾嗰條式咧去計咧，咁就會我覺得都幾麻煩嘅。咁我就會教直接點樣數波波啦。嗱，原本一開頭係一粒波波，之後係兩粒，即係加一啦。然後二變四，即係加二啦。四變七，即係加三啦。咁即係話我會估到之後係加四、加五、加六咁樣去噶啦。OK，好，咁我會點樣撳咧？呢度係七啊嘛，七加四就等於11。咁十一我會同提一提自己啦，我會喺個心嗰度講，十一係第五個 pattern，然後我就會繼續啦。咁你個計數機會出 answer 啊嘛，你就咁 answer 加五等於16，16係第六個 pattern，跟住就 answer 再加六就會等於22，廿二係第七個 pattern，answer 再加七，跟住就會出29，廿九係第八個 pattern，而題目叫我哋揾第八個 pattern，所以我就會選29做答案咯。OK。好，第十三題啦。嗱，第十三題咧，我唔會喺度講噶啦，因為慢慢做4 cm 入嘅啫。咁但係我就唔建議大家係逐個逐個做，一定係 fold 咗啲答案先，因為會快啲啦。嗱，例如 three significant figure 三位有效數字，你會發覺 A 根本唔係三位有效數字，所以我睇都唔使睇，我直接查 A 嘅。跟住到 C 啦，C 係五位有效數字，呢個都唔係五位有效數字嚟嘅，我又會放 C 啦。咁所以淨係睇 B、D 就得啦。如果你 check 到 B 唔係答案，你咪直接圈 D 咯，就係咁樣啦。嗱，第十四題咧就係我遲啲會開嗰個 MC 班嘅一個好緊要嘅技巧嚟嘅。咁呢個係 level one 嘅啫，即係非常之入門嘅技巧嚟嘅，即係 I mean 呢一題咁計啊。成個技巧係好難嘅，咁嗰個技巧咧，我暫時將佢改咗名做呢個考評心理學啊。OK，好，咁我哋睇一睇呢一題點樣做先啦，最正統嘅方法。好，呢一個咧係一個 maximum absolute error 最大誤差值嘅題型嚟嘅。咁而家咧，佢就叫我揾 greatest possible value of n 最大可能嘅值啦。OK，咁我同大家睇睇個故事先。成個故事就係話，你有一條繩係25米，然後佢取自 correct to the nearest m，即係話佢係有1米嘅誤差啦。咁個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就係1乘1/2，就會係等於0.5米嘅。咁呢個係 definition 嚟嘅。咁大家如果唔識嘅話，要睇翻嗰課書。或者去補翻相關嘅 course 啦。好，咁即係話咧，呢一條繩最多可以係25.5m，最細係24.5m啦，同唔同意？好，去到下面呢度啦，然後佢剪咗做 n 條5cm 嘅小繩啦，咁小繩咧就又係0.5cm 嘅誤差喎，咁即係話嗰條小繩最多係5.5啦。最細就係4.5cm 嘅，OK。好，而家條題目叫我哋揾最大嗰個值啊嘛，n 最大嗰個值。好啦，咁即係話咧，點樣可以得到最大嘅 value 咧？就係大除細啊嘛，同唔同意啊？咁所以話咧，原本嗰條嘢我要揀最大25.5m，剪出嚟嗰條嘢我要揀最細4.5cm。哦，咁除完出嚟之後咧，你係會發覺咧個答案咧係等一等啊，係566.6667嘅。好，嗱呢個時候就緊要啦，好多人咧係會揀567啦，但係其實就唔係嘅。點解咧？因為最大只可以係566.6，而係去唔到567嘅。呢個已經係最大噶啦，所以咧個答案就係 boy 啦。嗱，點解我話呢一題咁緊要咧？因為如果我哋知道咗佢係想伏我呢個位，我就可以直接圈到個答案啦。因為我一早已經知道考評局係會想伏我呢樣嘢，好多人係會唔識點做，然後去咗做4寫5日就會圈 C 啊嘛，係咪？但係我哋可以用翻佢考我哋嘅呢個 concept，我哋直接可以圈到 B 嘅，因為都係嗱，一係566，一係567噶啦，兩個最相近嘅答案，我已經知佢想覆我啲咩啦，我咪圈細啲嗰個咯。同樣地睇翻呢度 A、B、C、D，566係細啲嗰個嚟噶嘛，係咪？我咪可以直接圈到 B，咁咪慳啲時間咯。咁呢個技巧就係咁樣啦。好，我哋去咗繼續去到第十九題啦。嗱，第十九題咧呢一種就係代數啦，又係嗱呢個係冇限制代數嚟嘅，點解？
因為你唔可以話 theta 唔係乜嘢，唔可以係五，唔可以係六，唔可以係七噶嘛，係咪？咁所以我會直接代 theta 係等於五啦。咁大家要小心啲啊，要逐嚿咁撳啊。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哋係好易出錯啊。咁代咗 theta 等於五之後咧，呢嚿嘢咧就會係等於0.5477啦。呢嚿嘢咧就會係等於-0.4599嘅。咁我將呢兩嚿嘢加埋啦，就會變咗做0.0878嘅。OK，嗱呢個係我個目標啊。好，咁我哋就逐個代翻嚟喎。咁答案係 C 嚟嘅，呢個係0.0878啦。咁啊，其他嗰啲自己大家撳啦。咁題外話啦，我會講一講 A 嘅，因為有啲人同我講佢唔識撳 cos 二次 theta 係點撳嘅，其實就係一除以 cos 五嘅二次啫嘛。你喺計數機都係咁樣撳，一除 cos 五嘅二次嘅，係啦，咁樣咯，最多就係咁樣咯。咁你會撳到1.0076左右啦。咁答案就係 C 嘅。好，嗱，去到第22題呢種關於 n 邊形嘅題目啦。嗱，n 邊形嘅題目咧，只要你背咗以下呢5樣定6樣啊，你就所有題目都識做噶啦。第一啦，就係嗰條公式啊，每一隻內角個公式，每一隻內角佢個公式係乜嘢咧？佢個公式係 n 減2乘180度除 n，就係每一隻內角啦。OK，好，第二就係每一隻外角。每一隻外角咧，係會係360度除 n。OK，第三咧就係內加外咧。嗱，平時內加外咧，即係我舉個例啊，內加外咁樣先算啦吓。佢哋係360度噶嘛，係咪？但係咧喺 n 邊形嘅題目咧，內加外咧係180度嘅啫。OK，好，第四樣嘢咧就係 n 邊形咧係有 n 條 reflectional 同埋呢個 rotational 嘅 symmetry 嘅，呢個係 definition 嚟㗎。n 邊形有 n 條 reflectional and rotational 嘅 symmetry。中文嘅同學就即係 n 邊形咧就有 n 條嘅旋轉對稱軸同埋反射對稱軸啦嚇。第五樣嘢咧就係最深嘅，咁中四嘅同學未識住嘅，係中五嘅同學先識嘅啫，因為係學咗 P&C 即係 probability 嗰一課啦，就係 diagonal。即係對角線啦，對角線係等於 NC 減 N 嘅，咁唔知嘅同學就忽略咗佢啦嚇。咁學咗中五嘅同學就背咗呢條式佢啦。diagonal 係 NC 減 N。好，咁我哋開始睇呢一題啦。佢話係12邊形喎。嗱，雖然咧我係要逐個 statement 去判斷啦，咁但係我唔會咁做嘅。點解咧？因為我已經睇到第三係錯噶啦。嗱，我會睇第三嘅原因係咧，第三呢一啲 definition 嘅嘢咧。我唔需要計，我唔需要寫任何嘢，咁咪慳時間咯。12邊形理應有12條 symmetry 嘅，但係佢得6條，所以我已經知三係錯，三係錯，得翻 A 係答案，就係咁樣咯。咁呢5樣嘢咧，大家背咗佢咧，咁就冇問題噶啦。好，去到第四啦，呢啲 locus 咧又係背嘅題型嚟嘅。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啦。佢係話而家有一點叫20逗號12，然後佢哋永遠係保持5嘅距離，一點與一線永遠保持相同嘅距離咧，其實係一個 circle 嚟嘅。咁大家想要更加多呢啲 definition 嘅呢啲問題或者答案咧，咁就可以報翻我呢個 course，咁我就會寫翻晒俾大家噶啦。呢啲 definition 都好緊要啊，例如四心又有啦。即係four center，例如 circumcenter 愛心嗰扎嘢啦，又例如 tetrahedron 正四面體都有好多公式，只要你一 plug 入去咧，你就可以知道晒所有答案啦。好，咁我哋嚟到 log 呢一 part 啦。嗱，聽到 log 咧，我知大家都好驚嘅，但係唔好走住啊，OK？因為咧我好有信心係可以喺短時間內咧教得明大家呢一課嘅。咁有一個前設嘅知識，大家要知道啦。咁我教一教大家點樣 solve log 嘅 equation 先。淨係識一樣嘢就得噶啦。咁有兩個方法記嘅。第一個咧就係、例如我要 solve log 4x 等於2咁樣。咁我點樣 solve 個 x 咧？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用畫圈圈。咁讀出嚟就係4嘅二次方係 x，係啦。咁所以 x 就等於4嘅二次方，就係咁樣啦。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我寫一次先，log 4x 等於2。第二個方法就係呢度個底數個 base 係4啊嘛，係咪？我就喺呢度加個4，呢度加個4。
咁呢一度咧就會弱咗噶啦，四嘅 log 四次方就會弱咗，呢度得翻 x 啦，右邊就係四嘅二次方，咁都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個人就習慣中意用呢個畫圈圈多啲嘅。咁我一陣間都會攞呢個去做示範啦。好，就係咁樣啦。你淨係識呢樣嘢咧，已經係可以解決到 MC 啦，好似100%都解決得到噶啦。好，咁我哋開始啦。好，呢一點咧就叫做04啊嘛，係咪？呢點就叫做負2同零。好啦，嗱呢一度咧，我要介紹坐標嘅意義。啊，咩叫坐標咧？其實呢一點你會點樣 elab 佢咧？點樣解釋佢咧？其實係 x 等於零嘅時候，y 就會等於四啊嘛，係咪？x 等於負二嘅時候，y 就會等於零啊嘛。但係其實咩係 x，咩係 y 咧？x 係 x 族個名嘅意思，y 係 y 族個名嘅意思。只不過今次個 y 咧唔係 y 喎，睇一睇呢條呢一個 graph，今次個 y 族個名係咩？log3y，所以我其實係要咁樣寫嘅。當 x 等於零嘅時候，log3y 等於四。好，啱啱我教咗大家啦，點樣 solve 翻個 y 出嚟啊？三嘅四次方係 y 啊嘛，係咪？所以我就會計到 x 等於零啦，y 係等於81嘅。呢個係第一個關係。好，第二個關係係咩啊？就係呢一度，當 x 係負二嘅時候，log3y 等於零。又用翻啱啱個技巧畫圈圈啦，三嘅零次方係 y，所以我就會計到 x 係負二嘅時候，y 就會係一啦，因為任何嘢嘅零次方都係一啊嘛。呢個係第二個關係，然後我就將呢兩個關係代翻入去呢條式嗰度。咁我哋開始嗰度啊，寫喺呢度啦。好，當 y 係 x 係零，y 係81嘅時候咧，就會計到呢撇嘢啦。n 零嗱，將 y 81代翻入去 y 啦。好，嚟 n 嘅零次方係咩嚟？係一嚟噶嘛，因為任何嘢嘅零次方都係一，所以我就已經即刻可以得到咗 m 係等於81啦。咁但係題目叫我揾 n 啊嘛，所以我未完得住，我要用埋第二個關係。好，第二個關係又塞入去啦喎。當 y 係一嘅時候，跟住 m 啱啱計咗啦係81，n 我唔知道，x 係負二。好，咁我縮翻個 n 出嚟咧，就會係一除81等於 n 嘅負二次方。咁聰明嘅同學咧，一睇已經睇到咧，其實九嘅負二次方就係81分之一噶啦。咁答案就會係 C，就係咁樣啦。咁如果你唔識嘅話，點算咧？你咪逐個逐個代翻入去咯。當你撳九嘅負二次方嘅時候，你就會自動出翻81分之一噶啦。咁所以呢一題個答案就係 C 咯。嗱，呢個就係代點嗰個技巧啦。呢一個技巧咧係好多年之後都用到，甚至係2025最新嗰屆咧，都係仲係用緊呢個技巧嘅啫。好，咁我哋去到下一題啦。下一題咧，呢一度咧，我淨係會講一個啦，因為我就係想俾大家睇下代數嘅威力。好，嗱呢一啲咧，大家你根本唔知咩嚟噶嘛，係咪？你見到一撇嘢咁樣，好似好恐怖咁樣，但係又唔使嘅。呢點叫咩咧？叫90逗號1。呢點叫咩咧？叫180逗號7啊嘛，係咪？我只要將呢一點塞翻入去，睇下邊一點係真係可以滿足到呢兩個條件嘅，咁嗰個咪會係答案咯。嗱，我試下代 A 先啦，代呢一點先，咁我就會代 x 等於180，y 等於七，因為呢一點啊嘛，係咪？咁我就會撳啦，1+3 cos90。嗱，因為180除2係90啊嘛，咁你就會計到呢度係一啦。喂，但係呢度係一，y 係咩？y 係七，七等於一呢樣嘢係錯噶嘛，所以冇 A 係答案。好，跟住到 B 啦，B 我又係代180同七啦，1+3 cos 360度，你會計到係四嘅，但係左邊依然係七，七不等於四，所以 boy 唔係答案。好，到 C 啦，4+3 cos 嘅90，今次咧係會出到四啦，又係，咁 y 係七啊嘛，咁所以 C 又唔係答案啦。好，到 D 啦，D 就係4+3 cos 嘅360。咦，今次係七喎，呢邊都係七喎，咁 dot 就係答案啦。
嗱，呢一題係屬於比較簡單嘅，有陣時未必 fold 得晒三個嘅，但係點樣都可以 fold 兩個嘅。係啦，咁但係實際個應用技巧就遲啲留翻 MC course 再講啦，因為呢一個唔係今日嘅主軸，今日嘅主軸係 log 同埋一啲好基本嘅代數啦嚇。好，咁嚟到呢一題 tetrahedron 啦，嗱我講過啦，tetrahedron 其實係有得背啊嘛。咁呢一個咧係其實如果你有背嘅話，直接圈到 dot 係答案啦。嗱點解咧？因為 tetrahedron 咧正四面體係每條邊都一樣噶嘛，咁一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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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噶嘛。而所以咧，亦因為咁咧，佢哋每一次佢哋個 angle between two plane 同埋 angle between a line and plane 咧，都係會係一模一樣嘅數值嚟嘅。咁我哋就計過啦，tetrahedron 咧 angle between two plane 咧個答案咧係70.5度嘅，每一次都係70.5度噶啦。你有背嘅話，咁呢一年咪有分咯。咁70.5度correct to the nearest degree 取自最接近嘅度數，咁咪71咯。答案就係 dot 啦。係啦，冇咩技巧可言嘅。好，咁呢一年咧就係咁樣噶啦。咁我哋去下一年嗰度睇一睇。好，咁我哋繼續啦。由於時間嘅關係咧，例如 index 呢一種啱啱講過嘅題型咧，我就係淨係會 demo skill 嘅啫。咁啊，大家睇一睇啦。好，呢一個 index 嘅題型代 n 等於5啦，咁即係27乘9嘅6次，然後再乘嚟嘅3次方佢啦。咁你咧會計到大概係等於2.954乘10嘅21次方嘅。咁我逐個逐個試啦。咁 A 咧就係3嘅6乘5加12，即係3嘅42次方。答案你會計到1.094乘以10嘅20，咁 which is 唔係答案啦。到 boy 啦，3嘅6乘5加15次方就係2.954再乘以10嘅21。喂，同題目撳嘅嘢係一模一樣嘅喎，我已經可以唔使再試落去啦。答案係 boy。好，到第二題 change of subject 啦。嗱，呢一種題型咧，我就建議大家係唔好代數，用翻 concept 去做就 OK 噶啦。咁我做一次俾大家睇啊，因為當中有啲嘢想講一講嘅。好，先交叉相乘啦，cy 加 c 等於 dy 減 d 咁樣啦吓，啊 dy 嚟啊，寫得核突啫係咪？好。咁然後咧，我要將 y 擺晒喺一邊啊嘛，咁我就試下將 y 擺晒左邊啦，cy 減 dy 等於負 c 減 d。嗱，正常嚟講咧，係呢一步可以抽 y 噶啦，但係咧我唔會咁樣做住，點解咧？因為呢度有兩個符號啊，但係你見到題目咧，即係 I mean 啲選項咧，冇一個係兩個符號行頭嘅，所以我會選擇咧將呢兩個符號掉翻去左邊先，就會變咗做 c 加 d 等於 dy 減 cy。就係咁樣啦。咁而家咧就變翻熟悉嘅形狀啦，因為冇符號行頭啦嘛。咁呢一度同樣地啦，抽 y 抽出 d 減 c，跟住呢度照抄 c 加 d。咁最後咧答案就係 c 加 d 除翻 d 減 c 就等於 y 啦。咁答案就係 dot 咯。OK。好，到第三題 factorization 定係 expansion 咁樣嘅東西啦。嗱，佢有好多個未知數，然後佢又冇限制你咧。其實你可以代咩 h 等於5啊，跟住 k 等於8啊，咩 l 等於11咁樣試到聽朝咁樣都得嘅，你都會計到嘅。但係咧，因為好慢啊，所以我就會介紹第二個方法咧，就叫做partly expand 佢。好，嗱，我舉個例啊。我而家條題目係有正 kn 呢嚿嘢啊嘛。好，我哋諗下點樣係可以砌到正 kn 啊，或者話 kn 呢個 term 啦，就係 k 乘 n 啊嘛，係咪？k 乘 n 就會組成到 kn。咁我哋睇一睇 a、b、c、d 呢四嚿嘢啦。A 啊，正 k 乘正 n 係 kn；B 啦，正 k 乘負 n 係負 kn；C 啦，負 k 乘正 n 係負 kn；D 啦，負 k 乘負 n 係正 kn。好，題目係要正 kn 喎，但係 B、C 都係負 kn，所以我 fold B、C，明唔明？好，我睇負 hn 啦。A 啦，H 乘 n 係 hn，D 啦，H 乘負 n 係負 hn，題目係要負 hn，所以答案要 fold 埋 A，答案得翻 D。好，就係咁樣咯。呢一個 expand 類或者叫做即係爆少少啦嚇，呢個技巧可以叫。咁啊，好緊要嘅，因為咧，除咗 MC 可以咁樣玩你之外咧，long quest 都可以玩你嘅，就會喺 polynomial 嗰一 part 就會咁樣做噶啦。咁所以呢一個技巧都係必學嘅。
好，去到呢一度啦，咁呢一度咧第十題啊，我會想講一講第十題呢樣嘢咧。我諗考評局都唔會再咁考，因為已經有人知道有呢個 tricks 啦。就係乜嘢咧？你有一架車嘅售價，佢俾一個售價你啦，獲利30，蝕30，最後個最終答案必定係蝕錢嘅。咁得 A 係蝕錢，咁答案就係 A 啦。OK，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嘅，佢都好少出噶啦。好，咁我哋就去到第廿一題啦。嗱，第廿一題咧又係呢一個 NB 型嘅題目啦。咁然後佢就話內閣係外國嘅4倍，內閣係外國嘅四倍，即係4倍外國等於內閣啦。係咪？好，咁我哋咧就寫翻條公式出嚟就 OK 啦。外國係360度除 n，咁啱啱我話要4倍外國啊嘛，因為題目都話4乘4啊嘛。咁就會等於內閣公式就係 n 減2乘180度除 n，因為每一隻啊嘛一啊嘛，OK。好啦，咁然後計翻之後咧，你就會發覺我計埋啦，360乘4係1440等於180n 減360，咁咧你就會計到 n 係等於10嘅，OK。好，n 等於10。如果你有啱啱有抄筆記啦，即係喺上一年嗰個 N 邊形嘅題目，而家10邊形，咁一定啱啦，係咪先？好，旋轉對稱嘅數目都係十邊形一定有10條 rotational 同埋 reflectional symmetry 啊嘛，旋轉對稱即係rotational symmetry 啦。咁三都啱，咁13 only 答案就係 C 啦。好，咁我講埋對角線啦。對角線條公式係 NC 二減 N。今次咧，我對角線係10C 二減10，咁答案咧就會係35嘅。對角線咧係會係35嘅。OK，好，咁啊，大家睇一睇啦。好，去到第23題啦。嗱，去到第23題嘅時候咧，又係問你呢種 sine cosine tangent。嗱，今次唔可以亂咁代啊？點解咧？因為佢有限制，你個 x 要係90大於 x 大於零咁樣，咁所以咧你代數咧就要代1至89啦，或者0.01咁樣都得嘅。總之要符合翻呢一個 range 啦吓。OK，咁點樣代同埋點樣 fold 答案咧？咁喺呢一度就唔會講啦，因為必為正確呢一啲咧係涉及到多啲其他 concept，咁我想留翻喺 MC class 嗰度先講嘅。OK。好，去到第33題啦。嗱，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the greatest？即係邊一個係最大啦？咁遇到呢一種題目咧，只係做一樣嘢就 OK 噶啦，就係 take log 咯，將241擺落去就會變241 log 124，跟住呢個就214 log 241咁樣，跟住逐個撳睇下邊個最大就 OK，咁冇咩技巧可言，冇咩難度添。咁啊，如果大家唔想 take log 咧，都有個舊啲嘅技巧嘅，咁係乜嘢咧？就係加一個小數點。嗱，例如124嘅241次方，你可以加個小數點喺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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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就會變124嘅2.41次方啦，241嘅2.14次方，咁啊如此類推。咁你日睇翻邊個係 greatest，邊個係最大嘅就 OK 啦。好，咁呢一年咧，其實正常嚟講就已經完咗噶啦。咁但係我仲想同大家睇多一樣嘢，就係第42題。42題咧，呢一種叫做intersection of straight line and circle 啦。咁啊睇落好難嘅。咁固然我哋係有 program 係可以解決佢啦。咁但係假設你冇 program，咁如果你淨係要憑 feel 圈啊，你會圈邊個做答案咧？嗱，我係會圈 C 或者 D 嘅。點解咧？因為 midpoint 啊，midpoint 咧係兩點加埋除二啊嘛，同唔同意啊？但係不過 A 同 B 係冇除二呢一 part 嘅，咁所以如果我撞啊，我可能會撞 C 或者 D 咯。就係咁樣，係好無聊啊，但係考評局就係咁樣玩。好，咁呢一年就講完。好，咁我哋繼續啦。嗱，去到2015年嘅啦。好，咁啊，第一題咧可以做最普通嘅 expansion 展開啦，或者代數都 OK。咁我試下代 x 等於5啦。咁 x 等於5代咗入去之後，就即係6乘31，咁啊會計到186嘅。咁啊逐個試翻邊個186啦。咁啊，如果心算勁嘅同學可以心算，但係我唔建議啦，因為咧好多人咧話自己心算 OK，其實都係心算唔到嘅。OK。
咁啊，所以我哋用翻計數機啦。呢嚿嘢係126，呢嚿嘢係216，呢嚿嘢係156，呢嚿嘢係186。咁所以圈博。好，第二題嗱，第二題雖然咧，我哋就咁用最原始嘅方法去計咧，都好快啊。咁但係我都係習慣會先睇一睇四個 option，邊一個係可以分辨到答案嗱？咩意思咧？A、B、C、D 咧，Y 嗰個次方咧係唔同嘅，所以我只係需要睇 Y 已經知道個答案，咁就會更加快啦。我做俾大家睇 Y 嘅6次，跟住再4次，即係 Y 24啦，留下 Y 2次，咁我已經知道係 Y 22啦。邊個答案係 Y 22啊？當就係咁樣啦。第三題一式二式咁啊，唔撳啦。去到第五題，第五題又係三環嘅題型喎。今次我要計 n，咁我就問自己啦，整唔整走到咧？m 今次係整走唔到嘅，點解咧？我代 x 係負4啊，x 係負4嘅話咧，雖然呢一度死咗，但係呢個 m 冇死到喎，所以我就會發覺得到咧，我係整唔走x 嘅，咁就得翻兩個做法啦。第一個就係最原始嘅 comparing the coefficient，第二個就係代兩個數就一式二式。咁我就展示代兩個數一式二式啦，因為呢個係我習慣嚟嘅。咁啊，第一個即係亂代㗎咋嚇，代一個方便自己計嘅數啦。例如我代 x 等於0啦，左邊就會得翻 n，右邊就會係-4m+6，咁呢個係一式。好，第二次我就代 x 等於負4，x 等於負4嘅話咧，左邊就會係16減4m+n啦，右邊就會係得翻6，咁執翻靚仔佢就會係4m 減 n，跟住就等於10咁樣，咁然後呢度一條式，呢度兩條式咁樣，咁我就一式二式有解決到啦。咁你哋自己撳啦。好，去到第34題，第34題咧，呢一個又係數波波嘅題型，咁你會發覺每個都係+4，每個都係+4咁樣，咁你自己撳翻計數機做啊。OK，呢個好簡單，我相信個個都 handle 到嘅。好，到第14題啦，第14題又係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嘅題型喎。見到呢隻題型，又係嗰句啦，先觀察有冇兩個相近嘅答案。誒，有喎，C 同 D 咯，圈細啲嗰個 C。咁呢題個答案就係 C 啦。OK，嗱，雖然係有少少唔穩陣嘅，咁但係如果我第一次做呢份卷啊，可能我都會用一次正常嘅方法去計嘅。咁但係你咪當知道呢個 skill 咪可以我哋 check 答案咯。咁係啦，咁大家可以去取捨下用邊個方法啦。咁另外提一提啦，FRUSTUM 咧，即係平節頭題，第16題，佢係一條歐式嘅公式嘅。咁我喺 MC course 都會介紹俾大家聽。我諗大概係有五六條啦，五六條左右嘅歐式公式咧，我覺得大家係要識嘅。咁包括點線距離啊、四心啊嗰一類啦嚇。同埋一個3D 嘅歐式公式咁啊，我喺 MC course 都會介紹俾大家聽，咁都係非常之有用嘅，就唔會話學完之後冇用嘅。我諗年年都唔可以話年年都用到嘅，大多數年份都用到嘅。好，去到第19題，第19題咧又係呢一啲叫做齋代嘅題型啦，beta 等於5咁啊，逐個逐個試翻睇下邊個係啱嘅就 OK 啦。好，繼續去到第22題，廿二題咧係 N 邊形嘅題目啦。N 邊形嘅題目要講咩先啦？內角係外角嘅5倍，即係5倍外角等於內角啦。咁我就寫翻嗰條公式啦。內角條公式係 n-2乘180度除 n，外角嗰條公式就係5乘360度除，係咪？好啦，然後我就開始運算啦。n 約咗，咁然後咧，就會計到 n-2係會等於5乘360度再除180，即係咁啊，等於10啦，即係 n 等於12嘅。OK，n 等於12嘅，n 等於12，我知道咗呢個資訊，咁我已經可以剖咗3先啦。因為3佢話係6啊嘛，係咪？咁六邊形先係6嘅啫，而家12邊形喎，咁即係話唔係6啦，咁即係剖3，得翻 AB。好 AB 咁啊，將12代翻入去咧，內角呢條公式嗰度咧，n-2乘180咧，呢條公式嗰度咧，咁我就會知道佢究竟係咪啱噶啦。咁試下代啦，10
2減2，即係10乘180度除12，真係150喎。咁我咪知道佢個內角真係150，答案係 A。好，咁我哋繼續做落去啦。去到第31題咧，又係呢一啲叫做冇限制嘅代數，佢冇話 x 唔可以係咩？咁我就代 x 等於5啦。咁你就代翻入去題目嗰度咧，你就會發覺咧，答案應該係0.0267嘅。嗱，點解我計得咁快咧？因為我喺拍片之前咧，我已經撳咗機㗎啦。咁所以你哋慢慢撳啦嚇。好，咁然後逐個答案試翻啦。咁你會發覺咧，A 咧係0.0357嘅，咁 B 就係8.928乘以10嘅負3啦，C 就會係0.0267嘅，咁答案就係 C 啦。好，咁呢一題要留意嘅位係乜嘢咧？你唔可以代 x 等於一，唔可以代 x 等於負2。點解啊？因為當 x 等於一嘅時候咧，你成日代入 A、B、C、D 啊，零乘一嚿嘢咧係會變零啊嘛，一除零咧係會 math error 噶，分母唔可以係零噶，所以唔可以代一同埋唔可以代負2咯。好，去到32呢題咧要打好多粒星星啦。點解咧？去到2025佢都仲問緊類似嘅嘢嘅。咁呢一題個技巧同我之前講嘅一樣啦，用翻坐標的真題，佢個坐標究竟係乜嘢咧？你要 elect 得好清楚。呢一點咧，佢叫做02，呢點咧叫做30。好，原本30呢個意思係咩啊？當 x 係3，y 係0，只不過今次個 x 唔係 x，係 log 3x。今次個 y 唔係 y，係 log 3y。好，咁我哋就寫翻嗰兩個關係出嚟啦。當 log 3x 等於3，我先攞呢一點啊吓。log 3y 等於0，咁我就會知道 x 等於27啦，y 等於1嘅。咁呢個係第一個關係。好，到第二個關係啦，就係攞呢一點做啦。當 log 3x 等於0嘅時候，log 3y 等於2，咁即係 x 等於1嘅時候，y 就等於9啦。好，呢個係第二個關係。好，我接下來做嘅嘢咧，只需要將呢兩個關係代翻入去呢4個選項，睇下邊一個關係咧係兩個都啱咧，咁嗰個就會係正確嘅答案啦。好，咁我哋開始啦。我先將第一個關係代入 A 啊，27嘅2次乘翻1嘅3次，等於729。咦，右邊都係729喎，所以第一個條件我滿足咗啦。試下代第二個條件啦，x 等於1，y 等於9，就會係1嘅2次啦，乘翻9嘅3次，等於729。今次都係729喎，咁我就可以好肯定 A 係答案啦，因為佢兩個條件都 satisfy 到，就係咁樣咯。呢一個題型啊，大家一定要熟悉啊嚇，因為佢經常性考，每年考一次就差唔多。咁我哋繼續啦，去到2016年啦。咁第一題呢一種題型，我就先講 concept，再講 skill 啦。咁個 concept 咧，見到呢一種題咧，我哋就一係將個底數變咗一樣，即係8同5變咗一樣啦，或者將個次方變咗一樣。咁好明顯呢一題咧係冇可能將個底數變咗一樣嘅，因為8同5根本都唔拉更，係咪？咁所以我會諗下點樣可以將個次方變咗一樣。好啦，如果有數感嘅同學咧，8其實即係2嘅3次方嚟啊嘛，所以我可以將佢咁樣寫，變做2嘅3次方嘅2啦，乘以5嘅666。咁就會變咗做2嘅666乘以5嘅666，咁即係而家次方一樣咯喎。咁將底數相乘就會變10嘅666啦，答案就係 A 啦。好，咁如果到時唔識嘅話，可以用啲咩技巧咧？就係加一粒小數點啦。嗱，我試下先將呢個8嘅222次方呢一個位加個小數點，呢度又加個小數點，咁會發生咩事咧？其實係會變咗做，即係直接撳機就得噶啦。5嘅6.66乘以8嘅2.22就會係4570881。好，咁答案又係全部都加個小數點啦。咁咧 A 咧就會係10嘅6.66次方，都會係4570881嘅。咁圈 A 咯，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個技巧啦，加小數點。好，去到第二題，第二題其實唔係 skill 嚟嘅，只不過係同大家分享下我個做法啫。因為我好唔中意通分母嘅，唔知點解。好，第二題，如果有個分母喺度阻掟咧，我會諗下點樣整走個分母先，就係左右都乘 x y，咁就會變咗做 x y 括弧 a 除 x 啦，加 b 除 y 啦，就會等於3xy 嘅。
咁 x y 乘咗佢之後咧，就會變咗做 ay 加 bx 等於3xy。咁啊，如果你中意堅持用通分母嘅都可以嘅，咁我好中意咁樣做嘅。OK？好，咁然後咧我就會要揾 x 啊嘛，即係將 x 變做 subject 啦，變做主項，就會係 ay 等於3xy 減 bx。3xy 減 bx 可以抽出 x 變做3y 減 b。OK？咁然後 ay 除 3y 減 b 就係個答案啦。咁答案就係 A 咯。OK？好，去到第三題，第三題又係啦，16咧，你係要 feel 到佢係4嘅二次嚟嘅，又係 A 二次減 B 二次啦。咁你用翻 A 加 B、A 減 B 咁就解決到噶啦。咁我唔喺度做啦，咁我喺度示範代數嘅，你會代咩咧？代 x 等於5啦，跟住 y 等於7。咁然後咧，你又會撳到個數出嚟，然後就逐個逐個試翻，咁都 OK 嘅。咁我唔喺度撳啦。好，去到第五題啦，第五題又係最基本嘅一式二式，咁就係4a 加 b 等於5，7a 加3b 等於5啦，咁用翻 program 又解決咗啦。好，咁去到第十三題啊，嗱，第十三題呢一啲咧係好唔係好 standard，應該點樣講好咧？係背咗佢嗰個計法咧就 OK 噶啦，因為咧之後好似都係出翻類似嘅題型啦，咁你都係用翻呢一個方法就 OK 噶啦。好，而家42蚊1kg啊嘛，而家有3kg，即係42乘3啦，係咪？好，跟住到 Y 啦，嗱 Y 佢冇同你講幾錢喎，咁我當住佢係 Y 蚊先啦，Y 蚊乘翻2kg，咁2Y，咁咧 mix 完之後咧，佢個 mixture 就係36蚊1kg，咁而家有幾多 kg 啊？有2加3kg，即係5kg 啊嘛，係咪？好，咁咧你就會計到 Y 咧係等於27噶啦，經過運算之後，咁答案就係 A 咯。好，呢一種題咧其實唔難嘅，最主要咧係你要明白個故事係講緊啲乜嘢就 OK 噶啦。好，去到第14題又係數波波啦，每個加五格，每個加五格，咁自己數翻第七格係乜嘢就 OK 啦。第15題咧呢一啲咧，有啲同學同我講佢係覺得幾難嘅，咁我係會用一個幾特別嘅技巧去教大家嘅喺 MC Course，所以好簡單嘅，唔需要擔心，OK。咁但係呢個唔係今日嘅主軸啊，今日嘅主軸咧去到第19題啦，嗱即係第19題就係主軸啦，點解咧？係 statement 3，我就係講 statement 3。嗱，點解咧？因為我已經知道咗佢係想問我呢一題，佢係想復我啲乜嘢？我一見到 statement 3，perimeter 係13派，perimeter 即係周界啊嘛。好啦，我就會諗啦，周界有冇可能係13派咧？係冇可能嘅，點解咧？周界係 arc length 再加兩條 radius 啊嘛，係咪？arc length 嗰條公式係 theta 除360度乘以2派 r，固然係可能出派啦，但係 perimeter 係要加翻兩條 r，加翻兩條 radius 噶嘛。radius 係一個實數嚟噶嘛，同唔同意啊？因為33，即係constant 33啦，或者係呢度39啊，唔好理佢住啦，唔緊要嘅，你淨係需要知道 perimeter 係一定要加翻兩條 radius 兩條半徑嘅，但係喺第三個 statement 入邊，佢根本都冇咗嗰兩個 constant，冇咗嗰兩個半徑喺度，所以3咧，我一見到呢一個 statement，我已經可以交叉咗佢，我唔睇3呢個 statement 噶啦，就係咁樣咯。呢一個就係叫做考評心理學嗰個 skill 咯。OK，好啦，咁呢一個都好緊要噶嚇。咁但係我喺 MC course 當然會透露多啲啦嚇。更加緊要嘅 skill 都係會喺嗰度講嘅。好，咁我哋去到第24題，廿四題佢就係話內角的總和咧就係3240度，咁出翻內角總和嗰條式啦。內角總和嗰條式 n 減2乘180度除 n 就係每一隻內角啊嘛。咁而家要計 n 隻內角，咁咪乘翻 n 咯。咁等於3240嘅。咁計翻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個 n 咧係等於20嘅。好20，咁A 錯啦。咁試下 exterior 係咪18度啦？exterior 即係外角啦，外角條公式就係360度除 n，今次 n 係20，咁試下360除20係幾多啦？360除20咧係等於18嘅，咁真係18度，答案係 boy，就係咁樣咯。睇一睇第32題，32題又係呢一種題型喎。好，咁我先寫咗個坐標啦，呢點叫40，呢點咧叫0負2。嗱，
體驗咗咁多次咧，你哋應該 feel 得到啦，又係做翻最 standard 嘅做法啦。呢一點係叫做當 x 係4，y 係0，只不過今次個 y 係 log 9y。好啦，咁我寫翻嗰兩個關係出嚟先。當 x 係4，log 9y 就係0啦，即係 x 等於4，y 等於1啦，因為9嘅零次方係1啊嘛。呢個係第一個關係。到第二個關係啦，當 x 係0嘅時候，log 9y 等於-2，咁即係話咧，當 x 等於0嘅時候咧，y 等於1/81。OK，呢個係第二個關係。我將呢兩個關係代翻落去呢條式嗰度。好，我先代第一個啊，一等於 ab 4次方。好，去到呢一個時候咧，你會發覺我淨係睇一式咧，你係唔會發現到任何嘢㗎，因為有兩個 unknown 喺呢一度啊嘛，你係解決唔到佢嘅，所以我就擺住佢喺度先，唔好搞佢住。試下再第二個入去啊，再第二個入去1/81等於 AB 嘅零次方。誒，B 嘅零次方係咩嚟㗎？係一嚟㗎嘛，所以可以唔使睇佢，所以我已經知道咗 A 係等於1/81啦。我將 A 等於1/81呢個關係代翻入去啱啱嘅一式嗰度，我就會知道 B 嘅四次方咧係會等於81嘅。B 嘅四次方等於81，咁 B 咪即係等於3咯。OK，咁答案就係3啦。好，咁啊有冇3咧？有啊，我遮住咗佢，咁答案就係3咯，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繼續啦，睇一睇33。33要少少 straight line 嘅 concept，就係 y 等於 mx 加 c 啦。嗱，y 等於 mx 加 c 代表啲咩？c 同 m 大家都知道嘅，c 係 y intercept，y 截佢啦，m 咧就係 slope 斜率啦。問題乜嘢係 y，乜嘢係 x 咧？其實 y 同 x 分別係 y 續個名啦，即係今次係開方 y 啦，x 續個名啦，今次依然係 x 啦。我哋只需要將呢幾樣嘢抄翻落嚟就 OK 噶啦。睇一睇33呢一個 situation 啦。今次個 y 係開方 y，今次個 m 係-2，x 咧就係繼續係 x 啊，c 咧 y intercept 就係8。條題目要我哋將開方 y 變翻做 y，即係我要左右都二次方啦，係咪？所以左邊就會變咗做 y 啦，右邊就會係-2x 加8嘅二次方嘅。咁就會係 y 等於4x 二次啦，再加翻2ab 再加 b 二次，咁亦即係減32x 再加翻64咯。好，咁答案咧就係 C 啦，就係咁嘅啫，唔難嘅。好，去到34啦。嗱，34咧又係呢兩條式啊吓，咁又見到 log 又係好恐懼啊嘛。咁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冇咁恐懼咧？就係將 log 9y set 做一個英文字母先，等自己冇咁驚。例如我將 log 9y set 做 u 啊，u 等於 x 減3，同埋 2u 二次等於4減 x。OK，好啦，我將 x 減 u 等於 x 減3呢樣嘢咧擺翻落去二式嗰度，就已經計到噶啦。好，就會變咗做2括弧x減3嘅二次啊，等於4減 x，係咪？好啦，就會變咗做2括弧x二次減6x 加9等於4減 x，即係2x 二次再減翻11x，再加翻14等於0。OK，呢一度係運算嚟嘅啫。OK，好，咁然後啦，呢一嚿嘢係一個 projective 嚟噶嘛，projective 就可以撳機啦，撳 formula 01啦、2啦、-11啦、正14，你就會計到咧 x 等於3.5同埋 x 等於2嘅。好，嗱，去到一半啦，你肯唔肯定自己係 on the right track？肯唔肯定自己啱到咧？其實已經肯定緊噶啦。嗱，點解咧？條題目叫我計 y，我而家計緊 x 啊嘛。但我去到計到一半嘅時候，有個答案伏緊我喎，係邊個啊？係阿 C 啊，有2有3.5，佢係引誘緊我揀 C 啊，所以我已經知道我而家係 on the right track 噶啦。OK，好，
咁我哋繼續計落去啊，我拆咗啲無關緊要嘅東西先。好，好，我哋睇翻簡單啲嗰條式啦，亦即係呢一條 u 等於 x 減三。今次個 x 係咩話？x 係二或者係3.5啊嘛。咁我先代二啊。u 係咩話？u 係 log 9 y 啊。而家睇翻咧，好似變唔變都係咁樣喎，即係真係淨係純粹令自己冇咁驚嘅要 log 9 y 係等於二減三，即係負一啦。好，點樣計 y 啊？九嘅負一次方係 y，所以 y 等於九嘅負一，即係 y 等於一 over 九。好，有冇選項有一 over 九啊？有 dot 咯，就係咁樣啦。好，咁嚟到史上最難嘅 log 啦，差唔多係，我覺得，因為呢一個三式判斷咧就真係好難嘅。咁啊，大家自己睇題目啦。咁啊，我直接講啦。第一個 statement 咧係正確嘅。嗱，點解咧？A 大過一，即係個底數大過一，係正確嘅。嗱，點解咧？因為背嘅 definition 嚟嘅。如果個底數大過一咧，佢個 graph 就係咁樣嘅。如果個底數細過一，個 graph 就係咁樣嘅。OK，咁所以今次大過一係正確嘅。OK。咁我講埋第二個 statement 點解錯啊？嗱，啱啱我講過 index graph 就係畫一條直線 x 等於一，而調翻轉 log graph 就係畫 y 等於一，咁我就畫 y 等於一啦。y 等於一會發生咩事咧？如果我睇 log ax 呢個先啦吓，一等於 log ax，即係 a 的一次方係 x，咁即係 x 等於 a 噶咯喎，係咪啊？到呢一個 log bx 等於一，log bx 等於一，b 嘅一次方係 x，即係 x 等於 b 啦。好，我 y 就一界過去睇翻啦。呢一點係揩到 A 呢個 graph 先噶嘛，所以呢一點咧就叫做 A 啊。呢點叫做 B 啦，而 B 大過 A，所以 A 大過 B 係錯嘅。OK，好啦，接下來最難嘅就係 statement 三啦。statement 三咧。用 concept 咧，我可以喺 MC course 教翻你哋啦。但係喺呢一度，我想快少少，我就會直接展現我個 skill，即係代點啦。嗱，點樣代法咧？作一個合理嘅點，例如呢點叫做五五咩好咧？五五啊，嗱，真係亂作嘅吓。呢個叫50啦，呢個叫做57啦。OK，好啦，嗱，AB 嘅距離係2，而 BC 嘅距離係5，我跟翻呢一度噶咋吓，OK，2比5啦，OK，好啦，log A 跟住 A 分之 B，好啦，我就要諗啦，我有冇辦法揾到 A 同 B 嘅 exact value 咧？係有嘅，點解啊？因為我代咗點之後，AB 我係計到嘅，我攞57做例子啊，七等於 log A 5，所以 A 嘅七次方等於5，A 就等於5嘅一 over 七次方。嗱，呢啲 index 嘅運算咧，喺度唔講住啦。好，到 B 啦喎，呢個係第一個關係啊。好，到 B 啦喎，B 就係5等於 log B5。OK，log B5，即係 B 嘅5次方係5啦，B 嘅5次方等於5，B 係等於5嘅一 over 5次方。好啦，兩個關係出咗嚟咯喎，OK，分別咧就係 A 等於5嘅一 over 7，B 等於5嘅一 over 5。好啦，跟住咧，其實我係可以撳計數機噶啦。嗱，點撳咧？應該大部分同學都知嘅，但係唔知我都講一講啦吓。將佢 save 咗落 A 位嗰度先。咁點樣撳咧？你就喺計數機嗰度撳5嘅七分一次啦，5嘅七分一次方。然後咧就撳 Shift RCL，跟住撳落 A 位 Alpha 嗰度啦吓。OK，咁 B 故技重施就 OK 噶啦。咁然後咧，你喺計數機嗰度可以點樣撳咧？即係呢嚿嘢啊，就撳 log A 逗號 B 除 A，咁就 OK 噶啦。咁你會發覺咧係同係會直接等於2/5啊，即係0.4啊。咁所以咧用代點呢個方法咧係解決到第三個 statement 嘅。OK，咁呢個咧係我哋諗咗好耐啊。咁所以我覺得都幾犀利嘅。好，咁我哋就去到第33題啦。嗱，第33題咧又係呢一種題型啊吓，即係俾咗兩點你，然後叫你揾 y 對 kxa 嘅關係咁樣啦吓。嗱，咁點解我今次咧我會畫咗啲嘢喺度咧？即係原本唔係咁樣嘅，原本好似係咁樣嘅。OK，係啦，但係咧我就會將佢畫長啲。點解咧？因為我會將佢變翻做自己熟悉嘅形狀。我哋平時做開嘅係 y intercept 有撇嘢，x intercept 有個點噶嘛，係咪？
咁所以我就會變翻做咁樣啦。咁用 two point four 嘛，你自己中意啦嚇。總之揾到 x y intercept 呢個就 OK。好啦，又係好似以前咁樣寫翻嗰啲關係出嚟。今次個 x 係零，y 係1.5。平時係當 x 係零，y 係1.5。只不過今次個 x 係 log 4x，今次嘅 y 係 log 4y。所以我寫啦，log 4x 係零嘅時候，log 4y 係1.5。所以咧，x 係1嘅時候，y 就係4嘅1.5次方啦。呢個係第一個關係。第二個關係，當 log 4x 係-3嘅時候，log 4y 等於零，即係當 x 係係1/64嘅時候咧，y 咧就係1啦。OK，好啦，然後我又出咗兩個關係啦喎，我又可以去代數啦喎。我將呢一個代翻落去 y 對 kxa 嗰度先啦。當呢個代入去嘅時候咧，會發生咩事咧？就會係4嘅1.5次方等於 k 乘以1嘅 a 次方。OK，好啦，喺呢個時候咧，已經出咗嚟啦。1嘅 a 次方係咩啊？一嘅任何次方都係1噶啦，呢個死咗。k 等於4嘅1.5次方，4嘅1.5次方係咩咧？係8咯。OK，咁8有冇呢個答案？有喎，8咯，就係咁樣啦。嗱，係唔難嘅。如果你攞呢兩點做咧，1、2同96咧，我覺得係要有少少 log 嘅運算喺度嘅。但係如果你識用 two point form 延長條 straight line 變翻以前大家熟悉嘅模樣嘅話咧，其實係唔難嘅，就係咁樣咯。好，我哋繼續嚟到 log 嘅題型啦。好，31呢隻咧係好 standard 嘅，又係打幾粒星啦，因為去到2025都仲問緊。好，你睇呢串英文咧，會令到你好頭痛嘅，咁不如唔好睇啦。其實每一次都係咁樣嘅啫。呢一條 graph 叫 log 3x，呢條 graph 咧就叫 log 9y。嗱，你唔會 x 同 y 調轉噶嘛，係咪？所以一定係咁樣噶啦。好，佢話 vertical 係7，呢點叫7啦，呢點叫8。OK，呢點叫80，呢點叫做07。好啦，同以前一樣，呢一點點樣可以易叻佢啊？當 x 係8，y 係0，只不過今次係 log 3x，今次係 log 9y。好啦，咁我寫呢一點嘅關係先啦。當 log 3x 係8，log 9y 係0，log 9y 係0，即係話當 x 等於3嘅8次方嘅時候，y 就等於1啦。呢個係第一個關係。第二個關係咧，就係當 log 3x 等於0，攞呢一點啊，log 3x 等於0啦，log 9y 就等於7，咁即係話 x 等於1，y 等於9嘅7次方就係第二個關係啦。OK，好，我將啲關係代翻落去 A、B、C、D 嗰度，睇下邊個過到兩關，過到兩個條件，嗰個就係答案啦。咁我先撳3嘅56次方出嚟啊。3嘅56次方咧就係5.233乘10嘅26啦吓。好，咁我試下 A 先啦。A 我直接代3嘅8次方同埋x 等於3嘅8次方，y 等於1入去 A 嗰度先。3嘅8次方再4次方，即係咁樣啊。3嘅8次方再4次方。咁咧，你咧會撳到啲咩咧？你應該係會撳到1.853嘅，1.853乘以10嘅15，which is 唔係5.233喎。咁即係話 A 並不是答案咯，因為佢連第一關都過唔到咧，第二關我就唔使再試噶啦。好，到 B 啦，將1呢個關係代入去咧，你會計到5.233，5.233乘10嘅26嘅，代第一個條件入去。咁即係佢過到第一關啦喎。我哋試埋第二關，將第二關代入去，你會發覺咧都係5.233乘10嘅26次方，所以 boy 係答案，就係咁樣咯，唔難嘅，同埋一定要識，因為每一年都考啊，真係25年都有考。OK，好，咁去到第32題啦。32題係關於 log 嘅運算。嗱，見到 log 咧，你個人咧會好驚嘅，我都會嘅，所以我第一步咧一定係整走下 log 先。將 log x 變做 a 啊，等自己冇咁驚。3除3a 減2加7等於2除2a 加1。好啦，嗱，其實咧呢嚿嘢咧，有啲數感嘅同學或者係數感叻啲嘅同學咧，你會 feel 到佢其實佢係一條 project 嚟嘅。但係如果唔知都唔緊要，我哋試下整走晒啲分母先。好啦，咁即係全式乘 3a 減2同 2a 加1啦，咁就會變咗做3括弧2a 加1啦。再加7括弧3a 減2，2a 加1啦，再等於2嘅3，2括弧3a 減2。好啦，接下來就係運算，就唔關 log 事噶啦。咁我先計左邊啦，左邊就係6a 加3，
跟住就加21A 減14，再2A 加1，2A 加一係啦。咁然後右邊咧就係6A 減4，咁左右有6A 可以約咗佢先啦。然後正三同負四又可以將個負四掉埋去左邊噶嘛，簡單啲啦。好，咁而家成條式咧就會變咗做七加呢一撇嘢等於零啦。OK，好，咁即係話咧七加42A 次，因為expansion 嚟嘅咋，展開嚟嘅咋吓。然後就再加翻21A，再減翻28A，再減翻14等於零。好啦，而家好明顯睇得出佢係一條 quadratic 啦，就係42A 次再加翻再減翻7A，再減7等於零。好，咁然後撳翻 formula 01咧，你哋就會撳到 A 等於0.5，同埋 A 等於負一 over 3，負1/3。好啦，你肯唔肯定自己係喺一條正確嘅道路上咧？寫翻先啊，A 等於負一 over 3。好，係肯定嘅。點解咧？因為有個答案復緊你啊！你明唔明啊？我計緊 A 啫嘛，我唔係計緊 log x 分之一啊。題目問我 log x 分之一啊嘛，但係有個答案嚟復你喎，所以我好肯定，我而家所有嘢都係正確噶啦。OK，好，咁我拆翻我啲運算過程先啦吓。好，繼續 A 等於0.5，即係話 log x 等於0.5啦，因為我一開頭叻咗呢個嘢出嚟啊嘛，係咪？log x 等於0.5，即係話點樣可以計到個 x 出嚟咧？就係10嘅0.5次方係 x 啊嘛，所以 x 就等於10嘅0.5次方啦。OK，好，然後我用完呢個用呢個啦，log x 等於 log x 等於負一 over 3，即係 x 等於10嘅負一 over 3次方啦，係咪？好啦，我求其用，我試下用呢個先啦。10嘅0.5次方，即係話 log 一除以10嘅0.5次方等於啲咩咧？咁啊，直接撳機啦。log 一除10嘅0.5次方，你應該係會撳到-1/2嘅。咁-1/2得 dot 呢個選項係有嘅啫，所以答案就係 dot 咯。另一個我都唔使試噶啦，因為我都好肯定自己啱噶啦，所以答案就係 dot 咯，就係咁樣咯。好，咁另外咧，我都會想同大家講一啲 definition 嘅題目啦，例如41問 triangle，然後問 four center 佢哋個位置係點樣？咁咧，如果你有報 MC course 咧，咁我就會寫晒一個好詳盡嘅 notes 俾你噶啦，我會寫低有啲咩係要背噶啦。咁如果你有背嘅話咧，呢一題係好簡單，central 一定係 inside 啦，咁 central 一定係 inside，所以二啱，in center 一定係 inside，所以 outside 錯，冇三分，有二冇三，所以咧就係 boy 咯，就係咁樣咯。好，咁我哋繼續啦，去到2020啦，咁咪睇睇第一題先啦。第一題咧，大家中意用代數都得嘅，但係我啊今次用翻 concept 咧，我覺得 concept 好似快啲。6x 除以3嘅負二次方再 x 10次方，咁即係樓下一定係有 x 9次方噶啦。咁啊，x 9次方，x 9次方，咁樓下啊應該唔係三嚟嘅，因為呢個係3嘅負二，同仲要同6約喎。咁呢一度應該係C 嚟噶啦，就係咁樣咯。有陣時憑 feel 都 feel 得到噶啦。第二題係 change of subject 啦，咁我又唔做啦。去到第三題，第三題冇限制代數，代 k 等於5，咁然後逐個逐個對翻，睇下邊個係答案就 OK 啦。好，去到第四題嗱，第四題固然係可以代 A 等於5，B 等於8啊，咁啊逐個逐個撳，又係會撳到出嚟嘅。咁我覺得呢一題都幾明顯嘅，因為6A 加 4B 咧，好明顯可以抽個2出嚟嘅，咁就會變咗做3A 加 2B 啦，跟住4A 減 5B 啦，跟住就減 2A 3A 加2B 咁樣，咁將 3A 加 2B 抽出，剩低嘅就係2A 減 5B 咯。咁答案就係 A 咯。嗱，聽唔明咧，或者係仲未 get 到嗰個神水咧，可以袋住 A 等於5B 等於8先嘅。咁我覺得都幾快嘅。好，去到第七題啦，又嚟到三環嘅題目。三環嘅題目，咁啊，今次計 K，睇下有冇辦法整走 H。有冇辦法整走 H 咧？有喎，將 X 代做-6咪得咯。-6加6係0，零乘乜都係0啊嘛，係咪？咁所以我會代-6。好，代完-6，左邊得翻0，右邊咧就係-6加4係-2啦。
負2次係四，四加 k，咁所以 k 等於負4，搞掂 C。好，我哋又嚟到 log 同埋呢一個 index 嘅題目啦。咁我哋睇一睇點樣做先啦嚇。嗱，見到 log pi x 咧，你個人應該都好驚啊。咁我哋又將佢變做 a 先啦，等自己冇咁驚。但係如果數學叻嗰啲咧，係可以唔使將佢變做 a 啊。咁啊，變做 a 先啦。a 加24等於 a。誒，呢個嘢好似係咩嚟㗎？好似係 quadratic 嚟嘅喎。a 加24等於0，係 quadratic，咁不如撳 formula 零，一睇下會出現啲咩事。負11同24，好啦，咁即係話咧，a 係等於8，同埋 a 咧係等於3嘅。OK，a 等於8，a 等於3。好啦，a 係咩嚟嘅話？a 係 log pi x 啊嘛，即係話 log pi x 等於8，同埋 log pi x 等於3。呢個好啦。而家叫你揾 alpha 同 beta，咩係 alpha 同 beta 啊？咪係個 root 咯，而8同3咪係個 root 咯。好啦，咁我點樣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咧？就係 pi 嘅8次係 x，pi 嘅3次係 x，pi 嘅8次係 alpha，pi 嘅3次係 beta，pi 8次乘 pi 3次，咪即係 pi 嘅11次咯。答案就係 boy 啦。嗱，呢一題咧，你聽唔明咧，應該唔關 log 事啊。你聽唔明係因為你未熟 sum of root 同 product of root。咁啊，遲啲我出埋如果你報咗 MC course 啦，咁有啲 program 係可以幫到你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好，我哋去到第33啦。嗱，第33咧，一見到 index graph 三式判斷題，我會情不自禁咁加咩話？加條直線 x 等於1啊嘛，係咪啊？記唔記得？當 x 等於1嘅時候，就會變咗 y 等於 b 嘅一次方，咪即係呢一度叫做 b 啦，呢度叫做 a 啦，係咪？咁而家係 b 大過 a 啊嘛，係咪？好，而家寫翻先，b 大過 a。好啦，咁我點樣判斷係咪大過一細過一啊？如果 x 係零，會發生咩事咧？y 等於 b 嘅零次方。y 等於 b 嘅零次方，即係當 x 係零嘅時候咧，y 就等於1啦，因為 b 嘅零次方係1啊嘛。當 x 等於零嘅時候，y 就會等於1，x 等於0，y 等於1，咪即係呢一點咯，呢度咪叫做1咯。OK，所以咧我就可以知道啦。而家成個故事咧就係乜嘢咧？就係 b 大過1，大過 a，大過0，就係咁樣咯。OK，好啦，嗱，啱啱我 proof 俾你睇呢一點叫1咧，其實係 proof 一次就 OK。如果你中意死背都可以死背嘅。呢一度叫做1咯，咁呢一度掃過去呢度叫1咯，永遠都係咁樣噶啦。OK，好，b 大過1大過 a，咁啊逐個判斷啦。a 細過1啱嘅，b 大過1都啱嘅。好啦，問題係 a、b 係咪等於1咧？係，答案係嘅。嗱，點解咧？因為佢哋係對稱嘅，今次係對稱嘅，OK。所以咧，如果對稱，兩條 graph 乘埋就會係1，所以3都係啱，答案係1、2、3。好，嗱，點解我知係對稱啊？因為佢睇落好似對稱啊嘛，係咪？嗱，如果你係咁樣答嘅話咧，咁你就死咗啦。唔係睇落似就係噶，係因為佢有講到明 reflectional image，OK，就係咁樣咯。所以我就知道佢哋係乘埋係1咯。好。好，嚟到第34啦，34咧又係 y 等於 mx 加 c 嘅題目嚟嘅。y 等於 mx 加 c，啱啱講過啦，m 係 slope，c 係 y-intercept，y 係咩啊？y 係 y 軸個名，x 咧係 x 軸個名。好啦，今次個 m 係咩啊？m 係1/4，c 係咩啊？c 係1。好啦，而家佢話 x 等於2，要我揾 y，咁即係話開方 y 等於1/4嘅3次再加1啦，即係開方 y 等於3啦，即係 y 等於9啦，好，解決咗啦。C 就係好，又嚟到超重要嘅題目啦。嗱，第33題咧係好難嘅，我諗喺坊間都冇咩人教過呢一隻係可以點樣代數去解決嘅，係我哋自己諗出嚟嘅。好，嗱，睇睇33啊吓，而家有兩條 graph，一條係藍色嘅 graph 啦，一條係紅色嘅 graph。好啦，咁咧而家佢就叫我揾 OT 俾 OS。嗱，而家你連條 graph 都畫唔到啦。OK，我好清楚你哋啊，你哋應該係條 graph 都畫唔到嘅。咁啊，可以點樣去處理咧？嗱，我哋係可以代數，A、B、C 係一個 positive constant，
咁不如試下 A 等於一，B 等於二跟住 C 等於三啊。嗱，成件事係合情合理合法㗎吓，因為佢冇話佢唔可以係啊嘛，而且我成件事合理，做得合理咪 OK 咯。好，睇下呢件事會發生咩事啊吓。而家我個目標係要 x-axis 嘅嘢，即係 x-intercept 啦吓，咁即係要代 y 等於零，係咪？好啦，我哋先睇紅色嗰條 graph，紅色嗰條 graph 零等於 log 3x，因為代咗 c 等於三啦，同埋而家係要將 y 代做零，即係話 x 係等於三嘅零次方，即係一。所以紅色嗰條 graph 咧應該係咁樣嘅，而呢一點叫做阿一，同埋即係阿 t 啦吓，因為佢話叫 t 啊嘛。好，跟住咧就到藍色 graph 啦。藍色 graph 我就將 y 代做零啦，又係咁啊，我寫呢度零等於一加 log 2x，係咪？跟住咧 log 2x 等於負一，x 等於二嘅負一次方，即係2分一啦。咁即係話條 graph 咧會係呢個位噶咯喎，因為呢一度叫2分一啊嘛，係咪？好啦，呢一點叫 S 點，佢問 OT 比 OS，OT 個距離係一，OS 個距離係2分一，係咪？咁即係話咧個答案咧就係1:1除2，咁答案係幾多咧？1:0.5啦，或者叫1除2啊，答案就係二嘅。OK，1:1除2，答案係二。好，以上 A、B、C、D 邊個答案係二啊？呢個係1:2喎，咁即係2分一啦，即係錯啦。1:C 嘅 A 次方，即係1:3嘅一次方都錯啦，即係因為1除3嚟啊嘛。到 C 啦，到 C，B 嘅 A 次方即係2嘅一次方比一，即係2除1，即係二啦。誒，係二喎，答案就係 C 啦。嗱，呢一個咧代點咧係我哋自己諗出嚟，我哋真係覺得好犀利嘅，嗰陣時我哋諗到都哇一聲咁樣。OK，好啦，嗱，有啲人就會 judge 啦。嗱，今次 A、B、C 係一二三先咁好運嘅啫嘛，不如我試下調翻轉啦。A 係10，B 係9，C 等於8，會發生咩事？嗱，咁我就重新嚟過噶啦喎。好，等一等啊，好嚟啦，重新嚟過，重新嚟過。A 等於10，B 等於9，C 等於8。好啦，又畫翻個 graph 出嚟啦。Y 等於零啊吓，都係零等於 log 8x，即係 x 等於一啦，因為8嘅零次方係一啊嘛，所以紅色呢個 graph 咧，照舊都係一啦，呢一點叫 t。好，到藍色 graph 啦，藍色 graph 就係零等於10加 log 9x，即係 log 9x 等於-10，即係 x 等於九嘅負十次方，x 就即係等於撳機啦嚇，九嘅負十次方係會等於2.8679乘以10嘅負十次方，即係可能 x 等於0.000000幾咁樣啦嚇，OK，咁即係大概呢個位噶咯喎，呢一點就叫 S，即係九嘅負十次方啦。好，OT 嘅距離係1，OS 嘅距離係九嘅負十次方。我將1:9嘅負十次方撳一撳機啊，1除9嘅負十次方，答案咧你應該係會撳到咧348678440嘅嗱，真係要一齊撳啊，OK，好，跟住我逐個逐個答案比對翻，就可以知道邊個答案啦。我直接試 C 啊，九嘅十次方除一，九嘅十次方除一，誒，真係等於348678440喎，答案咧咪係 C 咯，就係咁樣啦。嗱，呢一種題型咧，佢好少考，但係咧係好難嘅，即係我見到命中率好似得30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熟悉代點嘅技巧咧，都係可以做得到嘅。好，到第34啦，又係我講嘅超級 standard 嘅題目啦。咁我哋又碌翻嗰幾部曲啦。呢點叫02，呢點叫-40。好啦，點樣 elap 啊？x 係-4嘅時候，y 係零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只不過今次係 log 5x，今次係 log 5y，所以我就先寫第一個關係，當 log 5x 等於-4，log 5y 咧就會等於零啦。所以咧，x 就等於5嘅負四次方啦，y 就會等於一。呢個係第一個關係。第二個關係，當 log 5x 等於零嘅時候，log
y 等於二，所以咧就 x 等於一嘅時候，y 等於20，呢個係第二個關係。咁啊，我會代咗紅色係第二，藍色係第一。我會代咗第二個關係先嘅。點解咧？因為第二個簡單啲啊。25嘅二次方等於625，呢個係啱啊，佢過到第一關。好啦，睇下佢過唔過到第二關嘞喎。五嘅負四次方，跟住咧再乘翻我用藍色筆會好啲，會清楚啲。藍色筆。塞呢個入去啊，塞第一個關係入去。五嘅負四次方乘翻一嘅二次，係咪等於625咧？咁我哋試一試啊。五嘅負四次方乘翻一嘅二次，咁咧應該係錯嘅，A 係錯嘅。OK，好啦，咁啊 A 錯，咁我哋因為佢過唔到第二關啊嘛，因為佢個答案咧應該係1/625嚟嘅，我斷估啊吓，係啊，係咪先？係啦，1/625嚟嘅，所以 A 唔係答案啦。A 唔係答案，咁啊試 B 咯喎，睇下佢過唔過第一關。25等於625，錯啊，冇 B 份。好啦，到 C 啦。25嘅二次即係625除一等於625，係啱嘅，佢過到第一關，所以佢可能係答案。好，我試埋第二關。當五嘅負四擺樓下，即係用翻藍色筆先，一嘅二次除翻五嘅負四次啦，係咪等於625啦？咁你撳一撳機之後咧，你會發覺咧係嘅，咁所以 C 就係答案啦，就係咁。好嚟啦，我哋首先睇一睇第31題，佢就話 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the least 邊個最細啦？咁一睇就知 A 唔係答案噶啦。咁啊個技巧係咩咧？又係加小數點喺個次方嗰度，呢嚿嘢會變453，跟住-7.86次方啦。咁啊，我撳一撳先，453嘅-7.86次方咧，呢嚿嘢咧大概係等於1.327乘以10嘅-21。好啦，到下面嗰嚿啦，一除435嘅8.67次方，加個小數點喺呢度啦，即係8同6中間啦吓，咁啊會等於1.331乘以10嘅-23。好到 dot 啦，dot 就係2除543嘅8.76次方啦，8.76次方，咁就會等於4.788乘以10嘅-22嘅。咁10嘅-23係最細嘅，所以答案係 C。係啦，唔難嘅，個技巧就係在於你識唔識加個小數點喺個次方嗰度啦。好，去到第32啦。嗱，呢一題唔知點解咧個命中率係好低嘅，即係得30咁樣。但係其實唔難嘅，同以前嗰啲係一模一樣，淨係喐咗少少嘅啫。好，咁啊睇題目啦。Log AY is a linear function of x，即係又係咁樣啦。Log AY，跟住呢個叫 x，我跟住vertical 係6，horizontal 係3，咁啊變咗咁樣。好嗱，而家咧我知道你好驚啊，點解咧？阿 A 喺度啊，你未見過佢咁樣出啊嘛？你見到阿 A 喺度咧就好驚啦。咁既然係咁，點樣令自己冇咁驚咧？不如將 A 變做一個數字啊，例如 A 叫做咩好咧？A 叫做0.4啊，嗱，即係隨便作嘅啫。log 0.4y，嗱，點解可以作0.4啊？嗱，雖然係亂作吓，但係一定要符合呢個條件，一大過 A 大過0啊。OK，好啦，然後我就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做啦。當 x 等於3嘅時候咧，log 0.4y 就會等於0，咁即係話 x 等於3，y 等於1咧，就係第一個關係啦。用我呢一點。好，到第2.06啦，即係呢一點啦吓。當 x 等於0嘅時候，log 0.4y 咧就會等於6啦，即係 x 等於0嘅時候，y 就等於0.4嘅6次方。好啦，我用呢兩個關係代翻入呢條式嗰度就 OK 啦。好，睇一睇啊，我先攞第一個關係代啊，一等於 mn 嘅3次方。好似冇料到啊吓，但係如果你觀察一下咧，有一個選項出現咗啦，係咩啊？3號，3號已經出現咗啦，所以我可以否 A、B。好，用完呢一個關係，我就用藍色呢一個關係啦。當 x 等於0，y 等於0.4嘅6次方，即係0.4嘅6次方等於 mn 嘅0啦。好，n 嘅零次係咩嚟噶？n 嘅零次係1，所以呢嚿嘢唔使睇佢。m 等於0.4嘅6次方，咁0.4嘅6次方係等於0.0152咁樣啊嘛，係咪？即係 m 係細過1係啱嘅咯，所以13都啱。答案就係 C 咯。
係啦，嗱唔難嘅，最緊要係你諗下，諗唔諗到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冇咁恐懼咧？就係代一個 A 咯，因為你代完 A 之後就變翻自己熟悉嘅模樣咧，咁就好簡單噶啦。好，咁我哋直接去睇第33題啦，喺我測緊嘅時候，33咧又俾兩條式你，第一條咧就係呢個啦，log 4y 等於 2x 減一，OK，寫低先，log 4y 等於 2x 減一。好，第二咧就係呢一嚿嘢，log 4y 次等於10x 減31。好啦，嗱，去到呢個時候咧，又係兩條式咯喎。咁啊，之前都講過啦，一定係做嗰啲method of substitution 代入法噶啦。咁點樣代入咧？嗱，好簡單喎，今次點解啊？佢已經俾咗你啦，log 4y 佢話係2x 減一啊嘛，咁我咪將 log 4y 變晒做2x 減一咯，呢個變做呢個咯。即係2x 減一嘅二次方等於20x 減31。嗱，出現咗 quadratic 嘅模樣啦吓，咁啊4x 二次減4x 加一就會等於20x 減31，即係4x 二次減24x 咧就會加32等於零嘅。好，出現咗 quadratic，咁不如試下撳 formula，而家計咗個 x 出嚟先啦。四啦，-24，32就撳落計數機嗰度，x 就會等於4。x 第二個咧就等於2。好啦，我肯唔肯定自己係 on the right track 係啱緊咧？我好肯定，點解？因為有個24等住你嚟揀佢，你係要計 log 2y 啊嘛，但係有個24出現咗過嚟服你喎，咁所以我都好肯定咧，2我4咧係出現咗咧，就代表緊我係 on the right track 係啱緊噶啦。好，我將呢一個關係代落翻 log 4y 嗰度先。嗱，點解啊？因為咧，我知道個 y，我咪撳到 log 2y 係幾多咯。咁我先計個 y 出嚟啦。log 4y 等於2x 減一。嗱，照抄一次先。跟住 x 我試下代四啊。log 4y 等於7，即係 y 等於4嘅7次方啦。好啦，嗱，我就將4嘅7次方代入去，就會變做喺計數機就撳 log 2逗號4嘅7次方啦，即係咁樣啦。咁你撳機咧，你會撳到啲咩答案出嚟咧？你係會撳到14嘅，係啦。咁得 dot 有14，咁答案就係 dot 咯。係啦，咁你代埋另一個，你都會出到6噶啦，就係咁樣咯。好，嚟到2023啦，咁啊，第一題係 change of subject 啦，咁啊 concept 嚟嘅啫，都係唔做嘅。好，去到第二題，第二題我會代 x 等於5啦，代 x 等於5之後，你會得出個答案啦，然後逐個逐個試翻，睇下邊個係就 OK 啦。第三題又係代 n 等於5，成條就會變咗做4嘅7次方乘以3嘅14次方，然後逐個逐個督翻佢出嚟，咁我就知道邊個係答案啦，就係咁樣咯。好，去到第四題，第四題係因式分解 factorization。好啦，我嘅目標係正 4y 啦，假設好啦，正 y 乘-4，-4y，正 y 乘正4，正 4y，負 y 乘-4，正 4y，負 y 乘正4，負 4y。我嘅目標係正 4y，所以 fold A D。好，第二個睇 4x，x 乘正4，正 4x，x 乘負4，負 4x。我嘅目標係正 4x fold C，答案圈 B。第五題又係出現三環嘅題目，咁即係我要計 D，我諗下可唔可以直接懟冧下 C 啊？係冇辦法嘅，因為咧我代 X 係負一啦，假設呢個 C 死咗，呢個 C 都仲在生嘅，所以係冇得做嘅。咁啊，用翻傳統嘅方法啦，一係咧就 comparing the coefficient，一係咧就代兩個數撳一式二式。咁我今次用代兩個數啦。首先第一個 let x 等於負一。咁咧就會變咗做1括弧負1加 C 係左邊啦，加12。咁右邊咧就會係負1括弧負1加 D 咁樣啦。OK，好啦，咁然後運算啦，就係負一再加 C 再加12，就會等於正一加減 D。咁咧答案咧就會係即係喺邊運算下呢一條式 C 加 D 咧就會係等於1減11，即係負10嘅。OK，好，咁第二次咧我就會代零啦，x 等於零，代 x 等於零之後咧。
就會變咗做2C 加12等於6C。係啦，代 x 等於零就會變咗呢批嘢啦。咁啊，即係4C 等於12啦，咁 C 等於3，係啦，C 等於3。好啦，咁將 C 等於3擺翻入去呢條式嗰度，就係 D 等於-13咯。答案就係 A 咯，就係咁樣。好，又嚟到呢一題啦。嗱，我去到2023年咧，仲係 check 緊一個命中率啊。第33題呢一啲咧，經常性出現咧，都係淨係得39%嘅，即係大家都唔肯試，一見到 lock 咧就逃跑。所以咧，唔好咁啦吓。我覺得經過今日，大家應該都識噶啦，因為都已經 loop 咗嗰個循環好多次啦。好，我哋又嚟啦。先畫 graph，呢嚿嘢叫 log8y，呢嚿嘢叫 log4x，打直叫5，打橫叫3。OK，好啦，嚟啦。佢就係好似以前咁啦，loop 翻個關係。我先攞呢一點去做啊，30呢一點去做。好啦，當 log4x 係3，log8y 係0，所以咧 x 就係64啦，4嘅3次係 x 啊嘛，8嘅零次係 y，所以 y 就係1。呢個第一個關係。好，到第二個關係，當 log4x 等於0嘅時候，log8y 咧係等於5嘅，咁即係話 x 等於1，然後 y 係等於8嘅5次方啦。好，我將呢兩個關係代翻落去 A、B、C、D 嗰度。好啦，先代 A 啊，8嘅10次方係咩嚟嘅咧？係1073741824。好啦，先代呢個啊。64嘅5次方係10737824，10737824，即係佢過到第一關啦。好啦，到第二關啦，代呢個落去，8嘅5次再二次佢，8嘅5次再二次佢，咁咧你應該都係撳到啦。呢嚿嘢咧應該都係1073741824嘅咧，咁即係話 A 咯，答案就係咁樣咯，係啦。好，咁真係唔難嘅，希望大家學得識啦。好啦，嚟到20題嗱，好耐冇見過呢種 n 邊形嘅問題啦，好掛住佢啊。好啦，佢就話咧，the sum of interior angle 內角嘅和咧就係90度。好，咁我哋寫翻內角嗰條公式啦，n 減2乘180度除 n 就會等於98。咁今次佢話係 sum 啊嘛，即係全部內角和啦，所以我要乘翻 n。OK，因為呢撇嘢係每一隻內角乘 n 就係咁多隻內角啦。OK，咁即係運算啦，接下來就係 n 減2等於5啦，n 等於7，即係佢係一個七邊形嚟嘅。七邊形咪有7條 rotational 同 refractional symmetry 啊，即係7條反射對稱同旋轉對稱軸啊，所以答案就係 dot 啦。嗱，好簡單嘅啫。咁啊，題外話講一講大一個腦點樣揾，即係對角線啦。n_c_2 減 n 啊嘛，嗰條公式係，即係今次係7_c_2 減7啦，即係14啦。OK，對角線嘅數量係14，咁所以一係錯嘅。嗱，但係分享一樣嘢，唔知點解地咧，呢一題個命中率咧係46%，即係我又係諗咗好耐啊，點解呢一題係咁低嘅咧？我都係仲未諗到呢一個問題。咁啊，我希望大家都覺得簡單啊，唔難嘅。再題外話一下啦，即係一個宣傳嚟嘅。19題呢一啲咧，見到有少少頭痛嘅題目咧，我哋 MC course 咧係一個好強大嘅技巧，係可以秒殺呢一隻題目嘅。咁希望大家支持下啦嚇。好，去到第33題啦。33題又係 log 運算嘅題型啦。咁啊，命中率得49，即係話大家都唔係好想做嘅。咁啊，希望經過今日之後，大家都會想做啦吓。OK，好，見到 log 2y 好驚，不如咧佢做 A 先。好啦，條題目就會俾咗做 x 等於 a 減2啦，a 二次等於5，a 加 x 減7。好，兩條式又係做 substitution 嘅架步，咁不如我哋將一式直接代入二式嗰度啦，佢都幫我哋轉咗個 subject 啦，非常之體貼啊！好，咁啊，a 二次等於5，a 加 a 減2減7，即係 a 二次減6，a 加9等於0。好，撳 formula 01啦，因為佢係 projective 嚟噶嘛，你就會計到 a 等於3同埋3，即係 double root 啦嚇，同根啊係咪？定叫複根啊？OK。好啦，A 係咩話？A 係 log 2y，即係 log 2y等於3，二嘅3次方係 y，所以 y 等於8。好，搞掂。到第34題，34題又係 y 等於 mx 加 c 嘅題型。
好，咁啊，重溫一下啦嚇。y 等於 mx 加 c，乜嘢係 m，乜嘢係 c 咧？就係 slope 斜率係 m 啦，c 就係 y-intercept y 接佢，y 咧係 y 軸個名，x 係 x 軸個名。好，就住呢樣嘢咧，我哋可以寫翻第34題嘅 situation 啦，就係 y 三次方等於-16，再開方 x 再加32。咁題目就話 x 係36。咁我就寫啦，y 三次等於-16乘以6，因為開方 x 係36，開方36係6啦，OK，所以-16乘6啦，然後再加翻32，即係 y 三次等於-64，然後就 y 等於-4啊，就係咁樣啦。好，到2025嗰份啦。嗱，因為咧我喺網上面揾唔到，咁所以我攞住朋友仔嗰份去講解住先啦。好，第一、二、三題啊，就係講解。好，第一題咧就當 x 等於5啦，咁你會計到咧佢係等於2.162438乘10嘅14次方左右嘅。咁我撳過啦，C 係嗰個正確嘅答案嚟嘅。OK。好，第二題 m 等於5，n 等於7，係等於-1813啦。咁你咧都會撳到 boy 係正確答案嚟嘅。好，去到第三題，三環嘅問題，我要計 boy，咁我真係睇下有冇得殺走 A 啦吓，係冇嘅，因為如果我代 x 等於-8咧，呢個 A 雖然死咗，但係呢個 A 都仲在生，咁所以係冇得咁樣做啦。咁個做法咧就係代兩個數計一式二式。咁啊，代 x 等於0嘅話咧，你就會得出到呢一條式啦。如果你代 x 等於-8嘅話，你就會攞到呢一條式啦。一式二式之後，你就會計到 b 係等於14嘅啦，就係咁樣。好，到33題 log 嘅題型啦，嗱，有少少混亂啊個畫面，唔好意思啊。好，咁啊一模一樣啦吓，log 5y 係呢一度，log 25x 係呢一度，嗱真係好混亂啊，我都覺，但係考試係咁樣啊。OK，好啦，vertical 係12，horizontal 係2，然後佢就問我 y 對 mxn 呢一個情況係點樣？咁啊，一模一樣啦。先寫翻嗰兩條關係嘅式出嚟先。咁啊，log 5y 係12嘅時候，log 25x 係0，咁我就會得到第一個關係啦。好，第二個關係就係攞2呢一點去做。咁佢好似冇寫，冇寫啦。log 25x 等於2嘅時候咧，log 5y 咧就會等於0嘅。咁啊，即係 x 等於625嘅時候咧，y 就會等於1啦。誒，佢有寫，佢寫咗喺呢一度。OK，好，呢個係第二個關係。我將呢個關係代翻入去我紅色筆圈住嘅呢個位嗰度就 OK 啦。好，咁我寫左下角啊，先代第一個關係啊，5嘅12次方係會等於 m 再乘翻1嘅 n 次方。1嘅 n 次方就係1啦，咁即係我就計到 m 係等於5嘅12次方啦。呢個係唔關事嘅，因為我要計 n 啊嘛，係咪？好，用第二個關係啦，即係用呢個關係啦。用第二個關係嘅時候咧，就會計得到係1等於5嘅12次方，再乘翻625嘅 n 次，係啦。咁然後咧，你可以用代數都得嘅，你逐個逐個代翻落去 n 嗰度，咁睇下幾時係等於1就 OK 噶啦。咁答案咧就係-3，就係咁樣咯。好，我決定錄多次2014嘅 Q32啊嚇，因為咧我發覺我一開頭錄嗰條片咧，我一圈到 statement 1係錯嘅時候咧，我就好興奮咁圈咗 C，咁我就冇解釋2、3，咁而家解釋翻啦嚇。咁重新嚟過啦喎 ，index graph 我要知 BC 嘅 value，我就要代 x 等於1呢一條線動上去，呢點咧就即係 y 等於 B1，因為 x 係1啊嘛今次，所以呢點叫 B，y 等於 B。OK， 好，呢一度啦。y 等於 c 嘅一次方，即係 y 等於 c 啦，呢點就叫做 c。好啦，咁我點知佢係咪大過1咧？因為 statement 2話要大過1啊嘛。呢一點叫做1，嗱點解咧？呢點一定係叫做0嘟㗎啦，係咪0嘟？因為咧呢度係 y-axis 啊嘛，所以一定係0啦。咁個嘟究竟係乜嘢咧？我哋就攞 y 等於 bx 呢個做例子啊。y 等於 b 嘅0次方，因為 x 係0啊嘛。b 嘅0次方即係1，所以 y 等於1。呢點其實係叫01嘅。OK， 呢點叫1。好啦，而家我哋已經得出咗結論啦。b 大過 c 大過1。好，咁所以咧，我哋就用住 b 大過 c 大過1呢一個關係咧，我哋就可以 fold 得到第一個 statement 啦，同埋圈到第二個 statement 嘅。點解咧？
因為大過一嘅嘢相乘一定都係大過一㗎嘛，所以我哋就圈到一錯二啱啦。最難嘅係第三個 statement。好啦，第三個 statement 咧，我要揾 AB 同埋 AC 嘅距離係咪真係等於 log BC 咧？好啦，我又用代點呢個技巧啦。如果 L 等於9會發生咩事咧？即係或者話 Y 等於9啦，呢條線叫好，咁就會變咗做9等於 BX 同埋9等於 CX 啦。好嗱，仲係好驚啊嚇你，點解咧？因為有 B 有 C 有兩個未知數啊嘛，係咪？所以我會代一個未知數。例如我話 B 等於9，C 等於3啊。嗱，可唔可以調翻轉咧？唔可以。點解咧？我哋一開頭已經得出咗 B 大過 C 大過1呢個結論啦，所以我一定要跟住佢嘅。咁點解係93咧？你一陣間你就知㗎啦。好，例如9等於9嘅 X 啦，咁我哋就會計到 X 等於1。呢個就係代完 B 等於9嘅結果啦。X 等於1，即係呢點叫做1逗號9啦。好，隔離啦，到綠色啦，9等於3嘅 X 等於2，即係呢點叫做29。好啦，19同29 AB 嘅距離係1 ，AC 嘅距離係2，然後 log BC 咧就即係 log 咩啊？log 93係啦，就係咁樣啦。log 3 base 9，咁 log 3 base 9咧，咁你又喺計數機撳 log 9逗號3啦，你就會撳到0.5嘅，咁即係1/2啦，所以3都係啱嘅。咁答案就係 C23 only 啦。好嗱，點解代93咧？其實你可以唔代93，你中意代65都得㗎。OK， 都會計到同樣嘅嘢，但係我覺得93我代93嘅原因係因為我想呢撇數靚啲啫，因為我對 log 嘅熟悉程度比較高啊嘛。好，咁就係咁樣啦。好，嚟到呢一種 exponential graph 變翻做 linear graph 嘅題型啦。咁呢個題型嘅技巧得一個嘅啫，就係扯直。好，咁點樣扯直咧？咁大家可以幻想下喺呢一個32題佢俾嘅呢幅 graph 入邊咧，紅點呢個位咧就有隻手指撳住佢啦，然後你用兩隻手咧喺呢兩個端位嗰度扯翻直佢，扯直佢。咁咧，你個幅 graph 咧係應該會變咗做咁樣噶嘛，係咪？好啦，幅 graph 咧就係類似咁樣嘅形狀噶啦，咁即係睇落係似 boy 或者 C 啊，咁先返 A dot。好，咁點樣分佢究竟係 boy 啊定係 C 啊？就係睇佢嗰個 y-intercept 嘅數字啦。好，如果嗰個數字咧係大過1嘅話咧，佢就會好似 B 咁樣，佢係有正 y-intercept 嘅。OK， 如果嗰個 y-intercept 係大過1嘅話咧，佢係會有正 y-intercept 嘅，變翻 linear graph 之後。OK，咁今次係3啊嘛，3係大過1噶嘛，所以答案就係 B 咯。好，咁如果咧佢個 y-intercept 係細過1，即係假設係0.5啊、0.5啊、0.4啊、0.31嗰啲之類啦嚇，佢就會係 C 咁樣嘅。佢嗰個 y-intercept 咧係會係負 y-intercept 嚟嘅。OK，就係咁樣啦。好，咁如果係等於1咧，如果係等於1又係點啊？等於1嘅話咧，嗰幅圖就係咁樣嘅。OK。佢係會有0嘅 y-intercept，OK？好，咁呢一題嘅技巧就係咁樣啦。咁如果大家想知翻個 concept，咁我喺 MC Course 可以介紹翻嘅。咁喺呢一度咧，就因為涉及太多運算會嚇親你哋啊，咁就唔講啦，OK？咁同埋呢一種題型咧，好耐都冇見啦，我覺得佢係時候會出現翻㗎啦。咁大家可以準備下啦。好，去到第34題啦。第34題咧，其實係有少少伏嘅，OK？咁同埋有一個額外嘅 log 知識要同翻大家講啦。咁唔係好難嘅啫。咁同埋我係會先示範錯誤嘅示範嘅。咁我就會同大家講我點樣 spot 得到我自己做錯咗，OK？好，咁嗰個 log 嘅前設知識係咩咧？就係 log A 嘅 B 次方係可以寫做 B log A 嘅，OK？就係咁樣啫。好，咁我哋開始啦。首先咧，呢度有兩條式啦。第一個就係 x 減 log y 等於2，第二個咧就係 x 二次減 log y 二次減10等於2。OK， 好，咁然後咧，你會見到有兩條式啦，你會情不自禁咁想做一個 substitution 聯立方程嘅代入法，咁就係x 等於2加唔係 sorry
log y 等於 x 減2啦，將呢個 log y 掉過去，將呢個2擺翻過去。OK， 好 log y 等於 x 減2，我將呢個式咧塞翻入去2號式嗰度，咁咧就會變咗做 x 二次減括弧 x 減2嘅二次方啦，再減10等於2。咁接下來就運算嚟嘅啫，就係 x 二次減括弧 x 二次減4x 再加4等於12啦，然後就4x 等於16啊，好似係咁 x 就等於4。OK， 好啦，去到呢一度，我可能 feel 到自己已經錯咗啦。點解咧？第一，考評心理學呢一個 skill 咧，同我講 x 等於4咧，考評局係會想伏我圈佢嘅。但係呢4個選項入邊冇4俾我揀，所以我覺得，咦，我會唔會計錯咗啲嘢咧？呢個係我第一個直覺。OK， 第二個直覺係啲咩咧？第二個直覺就係呢度 B、C、D 都係有2個答案。幾時會有2個答案啊？就係用咗 Quadratic 二次方程相關嘅知識，但係我今次冇用到喎，我就又會諗啦，我係唔係做錯咧？不過唔緊要啦，我繼續做錯嗰個版本俾大家睇下先。x 等於4，代入去呢一條式嗰度啦嚇。log y 等於2啦，即係好 y 就等於100啦。嗱 y 等於100係有得圈嘅，但係咧 log 又有喎，咁我就又會諗啦，其實會唔會冇咁簡單咧？我可能真係做錯咗啦。OK， 呢個就係我當時做呢一題，我 spot 到自己可能錯嘅地方，所以咧我就會揾翻邊度錯啦。點樣可以用到 Quadratic 嘅呢一個知識咧？就係喺呢一度啦，呢一度 log y 二次其實可以將佢寫翻做2 log y 先嘅。好，如果係咁樣會發生咩事咧？我又係將呢一條式咧代翻入去2號式先啦。x 二次減2 log y 減10等於2啊嘛。好 log y 係 x 減2，咁我有計啦。x 二次減2括弧 x 減2等於12啦嚇，咁然後就 x 二次減2x 加4等於12。嗱，而家全部都係運算嚟嘅咋嚇。x 二次減2x 減8等於0。好，呢撇嘢真係 Quadratic 啊！我撳一撳 Formula 01啦，咁你咧就會撳到做 x 等於4我負2嘅。好嗱，而家今次真係2個答案啦，可能我今次係 on the right track， 喺正確嘅道路上啦。好，我將 x 等於4同負2咧擺翻入去呢一條式嗰度啊。好，咁我代啦，先代4啊。log y 等於4減2，咁即係話咧 log y 等於2，即係 y 等於100啦。根據翻畫圈圈10嘅二次方係 y， 即係 y 等於100。好，100有 a 有 dot 粉啦，咁我試下代埋負2入去啦。log y 咧係等於負4嘅，10嘅負4次方咧就係等於1/10000，咁有1/10000俾我揀咯。咁所以呢一題個答案我就會揀 dot 啦。咁就係咁樣咯。